埋啊！做咩事啊？咩頭都赤啊？有病就睇病啦，救命就揾差佬嘅啫。你揾我，唔係啊，揾我就好似唔係好啱喎。真係講真啦，咁講啊，有病睇病，救命就揾差佬，揾我呢邊就救唔到命噶喎，係咪啊？因為係咁㗎，你聽我講先啦。我依家咧就有咗啊嘛，就係因為呢單嘢啊，我老公啊就要同我離婚喎。你話係咪離晒譜啦？我都唔知點算好啦。而家我同佢結咗婚5年，一直以嚟咧都係冇細路仔嘅，咁好唔容易先陀上咗，係咪先？佢居然話要同我離婚，你話啦，我真係唔知點算啊！依家結婚5年啦，咁難得嚟講有咗小朋友，你老公反而選擇同你離婚，係咪？喂，咁啊有啲離譜咗啲噃，係咪啊？嗱，歡迎小妹，係啊，而且嚟講，大家應該睇得出佢哋兩公婆之間肯定有問題存在嘅，係咪？睇得出嘅，將我一打起身啊！福袋紅包仲有嘅未領嘅，盡快攞一攞先啊！後邊嚟到嘅我哋都見到，歡迎大家。咁啊，大家應該睇得出有問題存在嘅，唔介意嘅，你哋都介紹下你自己先啊，點稱呼啊？我姓陳嘅，我叫做陳小梅。陳小梅，咁啊，具體呢邊你同你老公係發生啲咩事啊？可以詳細講一講，大家亦都可以俾到建議你嘅。因為咧，其實講真一句啦，我係一個鄉下出嚟嘅，即係廣西嗰邊咯，係山卡拉出嚟噶嘛。而且咧，我當時咧就係超市嗰度識得我老公嘅，係我老公嗰間加盟店嗰度上班，所以咧佢哋經常過嚟睇個店鋪，所以就同我識得咗。然之後咧，佢就瘋狂咁樣追求我，日日買晒呢啲禮物啊，買啲咩嚟氹我咯。我當時我都邊度見過呢啲咁好嘅嘢啫？講真啦，我當時就覺得我自己呢一世內咧，真係積得個福嚟嘅。拍拖1年幾，然之後咧，我就嫁咗俾佢啦。哦，1年幾，即係相處過嚟，呢邊拍過拖1年幾嘅時間，就呢邊就選擇咁啊呢邊嚟講係結婚，係咪？OK 啊，係啊，福袋呢邊後邊大家都係攞一攞先，啱先有好多錯過咗，後邊嚟到嘅未攞到嘅都係攞一攞先啊！唔好意思打斷咗你啊，你亦都可以攞一攞先，好冇？嗱，亦都希望你能夠攞到沾一沾我哋嘅運氣同埋福氣啊！係，好，多謝晒你兩哥。其實你話啦，我諗住拍1年幾，然之後同佢喺埋一齊，婚後佢真係超錫我噶，本嚟咧樣樣都好。唯一就係啦，我哋兩公婆嘅私生活啦，就唔係幾和諧咯。講真噶，私生活唔係幾和諧，佢唔搞你啊？定係佢咁又唔係？佢唔搞你定係佢唔得食啊？啊？咩意思啊？定係你唔得啊？咁又唔係，只不過話咧有陣時啦就好少咯，就一個禮拜啊先一次咁樣啫嘛。慢慢咧就按月計咯。即係按月計。即係按月嚟講交糧咁嘅意思係嘛？係啊，即係唔係話唔得，只係話嚟講少啲啫。離譜話。係啊，所以話你有冇客觀得㗎？咁啊，大家覺得點啊？呢樣嘢老老實實㗎，即係其實嚟講私生活呢方面嘅，咁啊你情我願嘅啫，咁講啊。再加上呢邊嚟講啊，我相信呢邊咁少嚟講嘅情況下，應該有原因存在㗎，係咪先？大家都理解嘅話，應該都有原因存在嘅，能夠理解嘅打個1啦，咁講啫。少係少一啲。確實嚟講嘅，你當時呢邊同佢結婚係幾多歲啊？先20幾歲㗎咋？20幾歲？你話咯，佢又20幾歲。係啊，好。嗰陣時少咗啲喎，真係少得有啲離譜喎。20歲嘅，即係我呢邊有了解過咧，根據呢邊比較科學啲嘅呢邊了解咧，即係20零歲嚟講正常嘅一個星期，大概呢邊嚟講3到4鑊左右係正常嘅。你老公當時同你結婚呢邊20零歲嘅，淨係呢邊一個月嚟講係一次嘅情況下咧，就真係有啲少得離譜。係啊，即係大家呢邊有冇了解過呢方面嘅嘢，同埋認同我講嘅講法嘅？認同嘅大家可以打個1，或者有咩見解嘅都可以打喺公屏上面啊。係啊，老實真係少一啲喎，點解啊？所以，然之後咧，點解啫？呢5年嚟，點解咁少啫？你都未同我講嘅，點解咁少啊？其實我都唔知點解咁少。你都唔知啊？冇理由噶，佢唔想要。老公係你噶，係咪咁講啊？又唔係我噶，你冇同佢溝通過咩？你唔可以嗌你老公係一個星期翻多嚟幾次噶嘛？溝通過啊，佢話佢好攰噶嘛，咁我身為個老婆嘅，咁冇理由夾硬上噶，係咪先？咁我都體諒過佢做工好辛苦。即係佢有做嘢噶，佢做乜嘢噶？
不過佢做工做嗰啲即係超市仔嗰啲咯，開超市嗰啲咯。開超市冇話唔返屋企㗎係嘛？返係返，但係我都體諒佢係幾辛苦下嘅，做個老細係咪先？咁然之後好唔容易先圖上係咪先？咁我哋講真一句啦，阿梁哥結咗婚5年，一直都圖唔上，好唔容易圖上咗。其實我哋真係好開心㗎，起碼證明咧我係冇問題㗎嘛，係咪先？咁啊，圖上啊證明你冇問題嘅。咁之前嗰5年咧，咁啊之前嗰5年點解嚟講冇圖上啊？呢個嚟講係事關邊方面嘅問題咧？你有冇去 check 過㗎？其實咧講真啦，我都唔知個細路係邊個㗎，梁哥。個細路你唔知係邊個嘅？喂，如果我哋咁講法，即係你出邊勾佬啦。咁又唔係，又唔算係勾佬，大家都係自己人啫。咁你先回答我2個問題先。第一個問題，你同你老公離咗婚未啊？未啊。咁你同你老公未離婚啊？但係你有咗噃，又唔係你老公噶噃，咁就係只有得一種情況嘅啫。大家話係咪勾佬啊？唔係啊，梁哥都有30%係我老公噶。咩叫30%嘅？正常嚟講嘅，你淨係你老公搞你嘅情況下，就肯定係佢噶啦。但係你講得出唔係佢嘅，咁啊肯定嚟講係有第2個男人落嘅種。咁呢個男人嚟講唔係你揾就係佢揾你噶啦。係咪勾佬先？嗱，大家可以打喺公屏上面嘅呢樣嘢，大家好實際嘅。我講嘢都比較直接噶，係咪啊？咁你話對於呢個小朋友有咁嘅質疑嚟講，唔係你老公嘅話，即係存在有第三者啦。而且你兩家未離婚，你就呢邊搞大個肚嘅，咁肯定係男人搞嘅啦，冇理由女人搞大你個肚噶。咁係有第3個，咁問題都唔好啦，真係講真，唉，真係唔算係出去勾啦，你哋唔好亂講啦，咩家公啊，咩叔仔啊，呢啲話唔可以亂講啊嘛。咁你講嚟聽下啦，咁具體個仔係邊個嘅啫？邊個落嘅種啊？你係點遇到嚟講出邊呢個男人啊？其實可能係我表哥噶。你表哥啊？即係我老公個表哥咯。你老公個表哥啊？咁啊，即係我表哥咯。點解？你點識佢噶？點解同佢搞埋一齊噶？因為我哋屋企係經常聚餐噶嘛，我舅父咧，即係我老公個舅父啊，經常嚟睇個細妹，即係我家婆睇個細妹啦。所以佢哋經常聚餐係咁樣一嚟二去咁樣咪熟咗咯。咁食個飯啫，都唔使搞到上床啊，係嘛？咁啊，老細，大家呢邊嚟講，如果可以啊，幫我打個正能量先啦，搜一搜去直播間啦。即係我呢份人比較直接，但係嚟講平台有好多敏感嘅嘢，可能需要規避，我好難做得到㗎。希望大家理解啊！免費關注點低嘅都攞福袋，同我打個正能量出嚟啊！咁你平時聚餐就聚餐嘅啫，唔代表嚟講可以瞓埋一堆噶吧？當然話係咁樣話，你都知噶啦，聚餐嘅話肯定會飲少少噶啦，嗰啲廣西公民包噶啦，係嘛？一飲咗落去咯喎，咁咪暈坨坨咁樣。平時啊，我都已經覺得我表哥成日夾住我啊，我都覺得佢對我係中意我噶嘛，係咪先？你點會覺得佢夾住你咧？你生得好靚女咩？你家下？其實咧，一個女人靚唔靚啦，都唔重要噶，至緊要咧，佢望你乜嘢啊？佢識得八爪魚啊嘛，識得擰毛巾啊嘛，所以係男人都中意噶啦。你介唔介意俾張相我睇一睇啊？點解你表哥呢邊嚟講即係你老公嘅表哥會及住你咧？聚餐嚟講，人哋個個都望你啲餸食飯嘅啫，佢望住你食飯咯喎。哇，肯定噶！我同你講啊，佢次次啊，我哋聚餐啊，佢都係坐我旁邊噶。我坐你旁邊啫，係嘛？係啊。點解佢選擇坐你旁邊咧？佢唔知道嚟講你話晒嚟講啊，都係算係話晒都係你都係佢表弟嘅老婆啊，係咪啊？佢點解嚟講要坐你旁邊咧？係啊，所以我咪話啦，佢係中意我咯。而且啊，次次坐我旁邊啦，有陣時佢成日都問我啊，佢話啦，你幾時啊打算生翻個啊？成日都咁樣問，又問啦，你已經結咗婚5年咯喎，佢成日咁樣問㗎。有好多問你啊，咩叫八爪魚啊？同埋嚟講啊，到家為止，我都想睇一睇啊，你究竟有幾靚女？即係男人都中意，即係男人都中意坐你旁邊嘅，係咪啊？係啊，我舅父都係坐我旁邊㗎。哦，你舅父又坐你旁邊㗎，即係。你老公喺度嘅，
一方面表哥同舅父都坐你旁邊夾住你食飯嘅。係啊，你話啦，佢哋係咪中意我咧？我點知啊？你有冇相啫？俾我望下先得啊！我要呢邊嚟講探討啊，點解嚟講咁多男人坐你旁邊嘅食個飯都有冇相啊？嚟要唔要啊？嗱，要嘅將我一打起身啦，我都想望一望究竟。咪係咯，都冇啲人想睇嘅。我好想睇一睇啊！即係你究竟係咩情況啊？即係你係天生呢邊吸引啲男人嘅，定係邊方面嘅嘢啊？即係起碼都會有個原因嘅，又唔見嚟講有啲女人黐我食飯嘅。咪係啊！有冇真係㗎，女人唔需要靚㗎，我同你哋講。你俾張相我睇睇先得唔得？嚟整張相我。好啊！我想了解。既然你咁有誠意嘅話，我發俾你睇啦。咁你大發慈悲俾我睇下啦，唔該。大家亦都唔使急啊！我哋呢邊嚟講亦都睇一睇啊，究竟係咩情況啊？點解食個飯都好咧，都咁多男人嚟講坐喺旁邊嘅？而且嚟講佢明顯咧，我畫咗俾你睇㗎啦。即係佢明顯亦都係有老公嘅，點解嚟講會咁多男人坐佢旁邊咧？包括佢呢邊嚟講，佢老公嘅表哥同埋嚟講嘅舅父都夾住佢呢邊食飯㗎噃。OK 啊，你發過嚟俾我望一望先啦。係啊，我發咗俾你㗎啦，梁哥你睇下。哦，睇下先嚇。哇！個山峰嚟講咁高嘅喂，你平時都拱着？你平時都拱着㗎？咁我又冇露骨，有咩啫？而且我又係36層嘅，係嘛？36層 BHC 做㗎。冇咁大聲，冇咁大聲。呢啲尺寸嘅唔使你講，你冇辦法。大家要唔要睇一睇啊？嚟我睇下助理呢邊嚟講，可唔可以搭上嚟直播間俾大家望一望啊？OK 啊！依家現時我直播間權限唔係好夠啊，睇一睇啊，檢查下呢邊好似盡爭係幾多個啊？盡爭15個㗎，你睇睇呢邊注意嚟講個手指呢個位置嘅呢個免費關注點低幫手我哋將個權限拉高起身望一望呢個女人嚟講點解有咁大吸引力啲親戚嚟講都會坐喺隔離，就俾人講男人坐喺旁邊食飯嘅，夾住佢食飯嘅。OK 吧？OK 吧？依家盡爭呢邊最後10個啊，麻煩呢邊大家睇一睇啊，關注未點嘅點一點，燈牌未亮嘅去亮一亮。權限呢邊而家盡爭最後5個關注，我睇下能唔能夠開一開上嚟，即係唔費事發喺群啊，直接搭出嚟喺度俾大家望一望啦，好唔好啊 ？OK 吧 ？OK 啊，得啊嘛。咁既然係講緊呢邊，大家做好準備啊，做好心理準備啊。睇一睇，係啊，搭上嚟啊。哇！好大啊！你唔好放大啊，喂，助理人，縮翻細少少咧。係啦，你冇辦法啊，真係細分啲係啊。咁大家睇到冇啊？有冇睇到啊？嗱，有冇望到啫？係啊，真係呢張相嚟講嘅，如果能夠將你勾出嚟就好啦。呢個位置就咁啦。有冇睇到呢邊？大家有冇睇到㗎？係啊，望到嘅呢邊打個1啊，俾我望一望呢邊應該都睇到㗎呢個位置啊，呢個位置係有冇啊？都睇到啦嘛。嗱，喺呢一刻嚟講，大家有咩想講嘅咧？能唔能夠嚟講睇得出佢點解咧身邊嚟講會有咁多男人夾佢身邊夾住佢食飯嘅？能夠睇得出啦吧？係啊，知道點解未啊？我可唔可以理解為嚟講啊？佢哋夾住你食飯就為咗嚟講睇下條溝可唔可以咁理解咧？即係呢個嚟講啊，如果可以咁理解嘅，大家打個1啦，係咪啊？即係老老實實啦，即係你平時都講緊衣着嘅，就有啲暴露咗啲喎。特別你食飯時候嘅，你老公唔喺度，你着咁暴露做乜嘢啊？家庭聚餐啫，係咪啊？阿靚姐，你男位嚟講，你個舅父啊，同埋嚟講你老公個表哥會夾住你食飯啦。你睇下嚟講睇住都飽啦。阿梁哥，其實我都唔想㗎，點解你唔想啊？天口熱啊？咁我哋廣東嘅天氣唔熱咩？我覺得好熱㗎喎。天口熱都唔係講啦，係嘛？你話晒都係為人嚟講做人哋老婆嘅，你喺啲親戚面前嚟講都保守啲啦，係咪咁講啊？你本身嚟講就咁大，係咪咁講啊？你又呢邊嚟講又唔冚埋嘅，真係嘅。你咁樣着有啲失禮人嘅，亦都嚟講即係冇咁安全咯。出街嚟講嘅就明唔明啊？其實我着得都唔算清涼啦，係嘛？阿梁哥，點先算清涼啊？唔着最清涼。人哋嗰啲着嗰啲仲短啦，我咁樣都着長褲啦，都唔算啲乜嘢啦，係咪先？我唔係話呢條褲嘅問題啊，我阿姨話你件衫嚟講有啲細嗰滯啊，係咪啊？有咩辦法啫？佢都係咁。
明擺住都睇得出嘅，男人嚟講都鹹濕噶啦，我都認嘅，係咪啊？大家都理解噶啦，點解嚟講啊？佢老公啲表哥啊、舅父會夾住佢食飯噶啦，係咪咁講啊？坐正隔離嘅隻眼就拱緊喵，或者係拱緊喵啊，拱緊喵要食飯嘅，啊拱緊喵要食飯嘅係咪？所以阿梁哥啊，哇，你使唔使都咁樣啊？原嚟你都係咁樣嘅咩？喂，咁其實講真啦，我依家係代入式嚟講啊，呢邊代入你身邊嘅呢啲親戚朋友啊嘅呢邊嚟講，代入去呢邊嚟講去表示俾你睇啊。你可能平時食飯你唔覺噶嘛，佢哋夾住你食飯，你點會望到佢隻眼係咁嘅樣睇啊？不過你話是話啦，我啊真係唔係幾留意人哋對眼咯。係咯，你食飯噶嘛，你在意食飯嘅啫。咁你旁邊嗰啲就唔係講噶嘛，佢唔通嚟講當住你面講個樣啊，整個兩隻眼拱一睄啦咩？明字嚟講，嗰樣嘢喺旁邊啊，梗係隻眼拱睄噶啦，係咪啊？都唔係話睇餸食飯嘅。咁你有冇見過兩家平時夾住你食飯嘅？嗰啲飯嚟講係排喺個口度定係排喺個鼻哥度噶啦？啊，有冇注意到呢樣嘢？我真係冇注意咯。不過咧有個問題咧，我就覺得奇怪啦。點有咩問題？咁明明啊，講句唔好聽嘅，應該係我家婆支持我生落嚟先係㗎，係咪先？咁問題係我舅父支持我生落嚟喎。你舅父支持你生落嚟啊？點解啊？咁就唯一一個咧講唔過去咧，就係我老公啊，佢唔肯要呢個金菠蘿啊！你知唔知？就連我舅父都勸我家婆啊，佢話咧一定要生落嚟喎。所以咧，千祈唔好俾我去夾咗佢啊！咁樣過啊。其實我講真一句啦，我都有計過日子㗎嘛。計過日子啊。個細路咧，應該係我表哥嘅，但係啦，表哥嘅點講啫？大家都係親戚啦，係咪先？又係一家人喎，咁唔管係邊個都好啦，都冇咩所謂㗎啦，係咪先？阿梁哥，咩叫冇咩所謂啊？你老公嘅還你老公，你表哥你老公嘅表哥嘅還表哥，你舅呢邊嚟講，你老公嘅舅父還舅父啊？究竟係點回事啫？你確定過未㗎？你同咗幾個？你同咗啲親戚朋友，你究竟有幾個男人同你瞓過啫？啊？我表哥咯，同我老公咯。哦，即係你老公同埋你老公嘅呢個表哥。其實呢啲人哋都講啦，天上雷公，地下舅公啊嘛，係咪先？咁舅父都話咯，要生落嚟咯，肯定要聽舅父話㗎啦，係嘛？其實我點解你舅父咁堅持嗌你生嘅？話晒嚟講啊，你同佢唔係好親啫，舅父嚟講嘅就點解佢咁堅持要你生啊？定係話嚟講嘅係咪有啲嘢你隱瞞我哋啊？你唔止嚟講啊，淨係同你老公同埋個表哥呢邊瞓咁簡單吧？嗱，老老實實啊，你唔好玩嘢話你聽啊！依家現時嘅直播間1000個嘅家人朋友翻到嚟㗎，係咪咁講啊？大家有冇咁嘅質疑啊？你生唔生關你舅父咩事啊？係咪咁講啊？家呢邊你舅父要求你一定要生落嚟。大家覺得有冇問題先？嗱，人哋都講啦，表哥係舅父個仔啊嘛。大家覺得有問題嘅，可以將佢一打起身啦。話晒呢個種係你同你老公嘅話，佢哋亦都冇權干涉你生唔生嘅問題嘅。點解你舅父一定要你生呢？咁肯定有原因嘅啦，係咪咁講啊？咁你老公嘅表哥有冇嗌你生啊？咁佢又冇嘅喎。佢冇嗌你生喎，咁你同佢搞過㗎，係咪咁講啊？佢梗係呢邊嚟講嗌你冇生啦，佢都驚嚟講生出嚟係似佢啊嘛。但係你舅父嚟講冇同你搞過嘢，但係點解要求你一定要生呢？咁要麼嚟講就係佢搞咗你，要麼嚟講你講大話啦，係咪？要麼嚟講啊就係佢有關係啦。咁點解嚟講佢一定要你生先？係咁講啊？反正咧，阿梁哥啊，我唔管你點樣講都好啦。講句難聽啲嘅，反正我肚入邊咧就係個金菠蘿嚟嘅，而且咧都係個小生命嚟啊嘛，係咪先？係啊。所以話你一定要幫我噶，你唔幫我嘅話，到時啊唔係講句難聽噶，我直情啊係10幾樓嗰度揈咗落去噶，我同你講啊，你忍心咩？麻煩嘅真係你生唔生關我鬼事啊？一方面又唔係我落，一方面嚟講又唔係話我落你嘅種，又唔係我落俾你嘅種嚟嘅。第二方面我又唔係接生嘅，大男一扯唔埋啦，係嘛？你咁嘅樣嚟講，一廂情願嗌我呢邊嘅將呢個小朋友同我呢邊綁埋一齊，你有冇啲咩考慮過我哋嘅感受咧？呢個小朋友係你呢邊嚟講嘅生唔生嘅問題係你嘅事啊，仲要嚟講你都未搞清楚究竟邊一個落嘅種嘅情況下，
係咪啊？啊，你有冇揾過嚟講你老公嘅表哥啊？佢呢邊點解話唔要啊？話晒佢搞過你噶噃，點解佢呢邊？佢又係個渣男嚟㗎，佢邊度會俾我生啦？學你話齋嘅，一陣間生落嚟似佢點算啊？點揸法啊？佢點揸你啫？玩嘅佢瞓你嘅時候又唔揸嘅？係咯，你呢句話真係講到重點啦！阿梁哥啊，你知唔知啊？佢反人哋嗰陣時，佢爽人哋嗰陣時咧，佢就唔出聲嘅喎，係咪先？佢爽完咗之後咧，佢就唔認數咯，係嘛？你唔通呢啲就係你哋男人啊？福袋去攞一攞先啦，咩叫你哋啲男人啊？你個個都係咁噶嘛？人哋嗰啲結就完鬆，我呢啲嚟講係好純潔嘅，係咪咁講啊？冇好似講過嚟講，我瞓過你咁啊！真係奇怪啊！啦後邊嚟到嘅，大家做個見證啊！我同佢三唔識七嘅，佢今晚連線上嚟嘅咋？講真，我連佢叫咩名我都未知，佢就呢邊覺得嚟講就係所有男人都係就完鬆嘅，我家下同你瞓過咩家？離譜話法嘅真係，做個見證啊！我唔係咁嘅人噶，大家打波正能量先啊！唔好話呢邊嚟講屈我先得噶，靚女啊！你係廣西邊度噶？你啊，係咪先？我邊度屈你啫？我只不過問下你，男人係咪全部都係咁樣噶嘛？咁鹹濕嗰啲就係咁嘅啫，咁唔鹹濕嗰啲就唔係噶啦。係男人都鹹濕噶啦。真係離譜話法。咁嚟講啊，呢邊有啲嚟講啊，即係主要都要睇人品嘅。男人嚟講鹹濕係個天性。係咪咁講啊？你阿爸阿媽唔鹹濕都冇你出世啦！呢句話非常之啱聽啦，梁哥啊！哎呀，即係點講咧？你亦都係結婚嘅咁講啊，你亦都中意你老公先得噶。大家嚟講，你搞大個肚，又話你唔係你老公嘅，咁你自己本身你都對唔住你老公啦，係咪啊？咁你個小朋友，你覺得對唔對得住佢咧？生出嚟連自己嘅老豆係邊個都唔知。係咪咁講啊？永遠新年人嚟啊！又唔係話唔知嘅。咁你知道啊？我唔帶你遊花園啦！我講晒俾你聽啦。即係你啱先呃我啦，有啲嘢隱瞞我啦，係嘛？咁又唔係話算啊，只不過話啦，我諗住忍得到咪忍咯。只不過有一次咧，咁我咪同我表哥喺埋一齊嘅。然之後啊，又俾我個舅父睇到咯。跟住咧？跟住啊，舅父又諗住黐飲黐食咯噃。然之後啊，我舅父就問啊嘛，點知我哋咁黑嘅啫，真係俾佢睇到嘅啫。然之後咧，佢就問啊，想唔想斷開呢層關係啊嘛？我話梗係想啦，係咪先？然之後啊，我老公啊，雖然話咧，假假地，一年唔算揾得多，但係啊，都有60零個啦，係嘛？即係佢。係啊，我講句難聽啲，佢一個點啊？一個月先俾個5000銀我咋？你話啦，係嘛？點啊？佢俾幾多嚟講係佢嘅事啊！即係嚟講啊，係咁講啊。佢家又唔係話唔做嘢，佢亦都呢邊嚟講有嘢做嘅。你啊呢邊嚟講結婚5年啦，個結婚5年你都嚟講冇同佢生過，喺呢5年入邊嘅，你冇同你老公一齊去做嘢嘅咩？唔係啊？點解你可以咁得閒喺屋企呢邊經常去聚餐，同埋嚟講啊同佢啲表哥啊舅父發生呢方面嘅關係，你咁得閒嘅？咩我？其實講真一句啦，咁我嫁咗俾佢，肯定係做少奶奶噶啦，係嘛？咁唔通我仲要出去拋頭露面咁樣咩？你自己諗下，咁做少奶奶咯，肯定係屋企幫打理下家頭細務咁樣噶啦。咁唔通佢邊個啊結咗婚啊，仲要嗌自己嘅老婆出去撲心撲命啊？如果話冇嗰啲，即係搵唔到銀紙嗰啲咧，即係你啲咁嘅知識嚟講嘅，換着你邊個做你男人都好，都唔捨得你出去做嘢嘅。係咯，你話啦，全靠我啲。而家嚟講有好多後邊嚟到嘅，應該嚟講啱先到嘅啫，係咁講啊。咁如果換着你哋作為嚟講呢一位連線嘅女士嚟講啊，嗱，大家睇一睇個樣啊。如果換着你哋作為個老公，你哋捨唔捨得嗌佢出嚟做嘢咧？你哋放唔放心佢出嚟做嘢咧？放心嘅，捨得嘅打個1，唔捨得嘅，唔放心嘅，大家可以打個2。講真，我亦都需要大家一個態度啊。關注嘅未點低嘅先點低一下先啊。係呢位女士。係，依家佢已經做緊人哋老婆嘅，但係如果換着你哋係個老公嘅話，你哋捨唔捨得同放唔放心佢出嚟做嘢先？係可以嘅，打個1，唔得嘅打個2啊。其實呢樣嘢可以呢邊表個態嘅，我睇睇大家意思啊。即係我作為一個男人嚟講，我亦都可以表個態。即係我能夠揾得到嘅情況下，我唔會捨得嗌佢出嚟做嘢。為乜嘢啊？因為佢太靚女啦嘛。
點知嚟講啊？呢邊出街會唔會嚟講冇機會翻屋企嘅咧？係咪啊？你話俾人擔咗半路擔咗㗎，你話嚟講蝕唔蝕啊？其實嚟講，我睇得出你老公係好愛錫你嘅，真係嘅，佢好愛你，佢唔捨得你出去做嘢。但係嚟講咧，你喺頭家入邊唔做嘢，你都唔安本分咯，係咪咁講啊？啊，去呢邊同你老公嘅表哥又搞，同你老公嘅舅父又瞓，唉，真係陰公啊！真係你老公愛你嚟講啊，真係愛到嚟講有啲囉氣啊！甚至嚟講可能唔係喎，阿梁哥，其實話是話啦，我嫁俾我老公咧，全靠我有咁膚白貌美嘅咋，身材一流嘅咋。如果唔係，你覺得佢會睇起我一個鄉下妹咩？係咪啊？講真㗎啦。咁你肯定有知識嘅，係咪咁講啊？起碼有料嘅，你老公先睇嘅啫。你冇料嘅，你老公要嚟做咩啊？係咪啊？咁啊，確實你話咯。本身以為啊可以嫁得好地地噶嘛，係嘛？咁啊嫁得唔好，我仲諗住嫁你老公嫁得唔好咩？係你自己好係好，咁問題頭先我已經同你講咗啦，咁我哋個私生活就冇咁好咯。唔係咁講嘅，你老公唔捨得同你瞓嘅可能。咁靚女啊？咩唔捨得啫？喂，咁其實講真啦，其實講真咧，家下呢邊嚟講，咁你啱先都講咗啦，亦即係話你舅父，即係你老公嘅舅父係搞過你啦，係嘛？係咪咁講啊？你唔好講得搞聲啦，講得咁難聽。你瞓過啦，咁就得未啊？得咪得咯，其實女人啊生落嚟注定都係俾男人吉噶嘛。咁呢啲有咩所謂啫？使係咪又公正咯？話我哋咁講嘅，人一世物一世，人最早嚟講啊，最終嚟講都要瞓落去噶啦，都要落去噶，你唔早啲落去嘅？真係奇怪咧，真係有啲嘢唔係話整定嘅，係咪咁講啊？唔好話呢邊咁晦氣，做人就自信啲，積極向上。唔好講到嚟講啊，做女人好似嚟講就一定要搵老咁。你有老公噶啦嘛？結婚證保障嘅就係你兩公婆嘅呢邊嚟講嘅共有嘅權益，係咪咁講啫？家下呢邊你有冇尊重過你老公先啊？真係你背住老公嚟講啊，搞咁多嘢，家下仔都有埋啦，你想點啊？其實啊，我本身諗住咧呢單嘢啊，即係我舅父咧肯定會嘈大噶嘛，係咪先？咁我同佢個仔啊，然之後的完咗喎，俾我老公知噶，點知啊完全唔係噶，佢唔單止啊叫我唔好同佢個仔分啦，仲暗示我咁樣咯，唔想俾呢件事啊篤煲篤穿啊，咁啊就嗌我陪下佢咁樣咯。其實我唔係自願噶，阿亮哥啊。你唔係自願嚟講嘅，你會同佢瞓嘅？啊？咁如果唔係佢將我同我表哥呢單嘢啊講俾我老公聽，點算啊？你唔係自願嘅，點解你會瞓得到嘅咧？咁佢都咁樣講喎，咁我咪陪佢咯，咪將我奶奶啊講真一句講晒咧，其實你喺呢邊嚟講係你自己選擇嘅問題啦。你係選擇同佢呢邊妥協，就同佢瞓，係咪啊？就唔好講到嚟講話唔係自願，你驚死啫，你驚佢呢邊爆你大鑊，喺你老公面前講。你同佢呢邊個表哥瞓過，係咪啊？你選擇嚟講呢邊用一個大話冚住另一個大話，你諗住呢邊嚟講揾一個再瞞一個啊嘛？但係最後嚟講啊得個吉，係咪啊？咁有咩辦法啫？而且我舅父啊咁識氹人喎，又讚我後生啦，又讚我生得靚啦，講真啦，又讚你身材好啦，係咪咁講啊？又讚你嚟講把聲好姣啦。真係噶，阿亮哥你點知噶？你冇話法嘅，有啲嘢嚟講閂埋門嘅個都知噶啦。你同得人哋瞓噶啦，你整定你姣噶啦。一陣咩啫？牛唔飲水啊，撳得嚟講牛頭低嘅。你啲咁嘅發瘟嚟講啊，唔單止個樣呢邊嚟講姣，連把聲都姣過人嘅。喺屋企嚟講勾三搭四嘅，真係個老公嚟講啊，呢邊嚟講又嫌棄個老公咁性，加呢邊又搞埋個屋企嚟講個幾竇人。唯一嚟講個幾個男人你都唔放過嘅，真係離唔離譜啲啊？唔係喎，阿亮哥，其實咧姣都證明我後生啫，係嘛？唔係人都係可以姣得起嚟噶。如果老得滯啦，咁佢都姣唔起嚟啦，係咪先？家呢邊嚟講嘅唔搞都搞咗啦，你想點啊？生定唔生得呢個係你嘅事啊，同我冇關係噶係嘛？其實咧，依家我真係連天橋底都冇得踎噶啦，我就諗住咧，你幫下我咁樣啊，嗌我老公俾我翻屋企咁樣嘅啫。你老公知道噶啦係嘛？
知道咗啦。如果唔係啊，我點同你講咧？佢嗌我夾咗啫，係咪先？而且仲嗌我同佢分。你老公點知道㗎？你唔係話嚟講你舅父搞你，跟住幫你隱瞞嘅？咁點解你老公家會知道嚟講呢回事啊？因為點知喎？你話啦，個肚係一日比一日突喎，有咩可能唔知嘅啫？係咪先？你以為啊，真係綁得住嘅咩？即係你老公呢邊嚟講啊，見到你大住個肚，佢亦都覺得嚟講嘅，佢冇搞過你，但係你有咗，所以嚟講佢就覺得咧，你係對佢唔住咯噃，係咪啊？咁其實唔管係邊個都好啦，係咪先？咁舅父啊，始終大過咩噶嘛，係嘛？咁你冇理由啊！咁如果我點講法嘅，你舅父呢？佢個舅父嗌你生，咁你其實可以同佢一齊嘅啫。佢個舅父呢邊係單身嘅，定係有老婆噶？佢老婆啊，你冇講佢老婆啊！我舅父個老婆啊，攤咗喺床嗰度啊，成日已經好耐下噶啦。咁佢自己啊，所以咪將我都砌埋咯。即係佢老婆呢邊瞓低咗嘅，仲有一啖氣。咁你呢邊嚟，就係關唔到。哇！我甚至有啲懷疑嚟講，你係想嚟講係攞佢命喎。咩攞佢命？你搞佢老公嚟講，加佢呢邊知道嘅，最後個啖氣都俾你激鳩埋去啦，係嘛？你以為真係開佢面前砌咩？因為呢邊嚟講呢啲嘢都傳到佢面前啦，加嚟講你老公都知道你呢樣嘢啦。難保嚟講嘅，佢舅父嚟講，佢老婆都可能知道咗啦。即係唯一吊住個啖氣嚟講咯，俾你呢邊激鳩走埋啦喎。唔係啊，阿梁哥啊，你諗下，我老公啊，如果唔係因為佢成2個幾月冇翻嚟啊，如果唔係佢點解唔認係佢嘅啫？我就諗住咧，等佢翻嚟嗌佢翻我一次牌咁樣啊嘛，咁咪冚過去咯，到時咪話我生個7星仔咯，係咪先？有得冚。哇！點知，太緊張啦，冇話冚咯，冚都未冚過啊！然之後俾我舅父睇到我嗰2條槓咯，我測試嗰陣時俾我舅父睇到咯。佢就嗌你。所以咪將件事啊咁搞大咗咯，你話啦，我依家點算喎？抵死點算？唔係抵噶，咁就算你唔幫我嘅話，咁你都睇翻個金菠蘿嗰份上啦，阿梁哥係咪先？我點知嚟講噶嘛？你冇話法嚟講啊，打亂種噶喎，出唔出得世都係一回事啊，係嘛？唔係啊，阿梁哥睇在佢份上嘅真係，你問下大家幫唔幫先啦？嗱，幫啊打個1，唔幫啊打個2啊！你個肚都打亂種嘅，你冇話法，出唔出得世都係個問題啦。係咪咁講啊？唔係打亂種啊！阿梁哥，你諗下，包粟又有雜交嘅，係咪先？我哋食嗰啲穀啊都有雜交嘅，咁其實有咩所謂啫？係嘛？即係我哋嘅意思講啦，佢係叫雜種，係咪啊？阿 call 鬧嘢你真係你煲話法咧，大家將阿正能量打起身先啊！你煲話法呢樣嘢比較敏感啊，即係呢邊嚟講打亂咗嘅，係咪啊？咁你確實嚟講，佢呢邊出唔出得到嚟先？你要確定一樣嘢先得噶，係咪啊？佢出到嚟講啊，佢出到嚟嘅，你對唔對得住佢啊？真係噶。所以今晚就扣晒你咯，阿梁哥啊！如果你唔幫我嘅話，一陣間我真係爬上沙層嗰度啊！我同你講，我唔同你客氣噶。你使乜同我客氣啫？你冇話法。我同你講，你早啲落去，早啲投胎就係噶啦，揾住好人家。就係一直 call。唔通你真係忍心咩？講句難聽啲嘅，咁你以後都係做老豆噶嘛，係嘛？以後嚟講咁樣啊，你真係忍心咩？而且我仲係你粉絲嚟噶。我以後就算做老豆，我話你聽啦，我就算做老豆，以後做老豆都好啦，冇呢啲咁嘅女啊，話你聽啊，我唔怕同你講埋啦，你唔好提前嗌老豆啊，我唔認你添咪話你聽啊。唔係啊，阿梁，我話如果你唔幫我嘅話，我今晚真係連天橋底都冇得瞓噶啦，唔通你真係抵住一個大肚婆啊？我連天橋底都冇得瞓咩？係咪先？我係個女人嚟噶，唔通你真係咁忍心咩？女人你大晒，我直播間咁多女人，人哋有屋企瞓嘅，你點解要瞓街啊？咁我係女人，我唔大細啊，問題啊，我肚入邊就大細啊嘛，假地啊都一絲咩噶嘛，係咪先？你唔幫我真係冇人幫我啦，梁哥啊，你一定要幫下我啊！個個都話你抵死，你望唔到公平咩？嗱，大家關注點低啊，睇下佢點死咯，好唔好啊？嚟啊！人哋好人好姐，個個都有屋企有頭家，呢邊嚟講可以翻屋企瞓，或者坐喺度呢邊打住手機睇我直播嘅。你話你抵唔抵死啊？你好人好姐搞咁多男人，搞到嚟講呢邊俾人拚出去，今晚嚟講仲有可能要瞓街添，帶住個肚出去添。講啊講得凄涼啊，上嚟呢邊博同情，
你睇有幾個同情你先得㗎。我冇乜同情㗎，係咪先？咁你自己諗下，點解啊？我嫁咗5年我老公啊，點解我陀唔上細路仔？你有冇諗過呢個問題啊？係佢個問題㗎，唔係我個問題㗎，係嘛？咁依家已經證明咗唔係我個問題㗎啦，係嘛？佢憑乜嘢就要同我分開啫？你嗱你嘅有冇問題都好啦，反正佢使咗錢嚟講買笪地嘅，有冇收穫係佢個問題啫。係咪啊？大家都買過地啦，係嘛？依家有好多都有買過地㗎，係咪耕田啊？係咪咁講啊？唔係話嚟講你買到地嘅，落咗種就肯定會有收成㗎，係咪啊？認同啊，大家可以打個1嘅。咁你選擇得呢個老公啦，佢啲種係唔得食嘅，咁啊硬佢點耕都好啦，梗係冇收成㗎啦，係咪啊？但係租又俾到㗎咯喎，咁你笪地始終都係佢㗎嘛，係咪啊？喺呢個期間入邊嚟講，佢對呢笪地嚟講係有擁有權嘅。你依家背住佢呢邊嚟講，將呢笪地俾人搞喎，你對唔對得住佢呢？唔對得住佢啊！我唔對得住佢啊！而且我又唔係同人哋嗰啲人撒滾，係咪先？講仲要係俾人哋耕完之後嚟講，正常呢個收穫咧就應該歸嚟講係你老公嘅。不過你老公要唔要一回事啊？係咪啊？大家亦都清楚噶嘛，買個地都應該都知道嘅，係咪咁講啊？唔係話你買地就肯定有收成。你又好搞唔搞？人哋呢邊過嚟踩兩腳，呢邊嚟講落一種，呢個收成理應嚟講都係歸呢邊買地方嘅，就唔係話你落種個方。咁你老公唔要呢個仔，就係佢嘅呢邊嘅選擇，我亦都尊重佢噶，係咪啊？大家話係咪先老實一樣嘢？認同嘅可以打個1嘅。講真，如果有遇到啲咁嘅情況，不過我唔希望大家會遇到啲咁嘅情況啊。做人一定要有良心，就唔好話呢邊嚟講做咁多啲嚟講係衰嘢啊！做人嚟講呢啲係叫報應啊，明唔明啊？嗱，再嚟講啦，睇住你都快屎噶啦，有咩交代嘅？再唔係我嗌埋你老公過嚟啦，嚟啊！俾你老公號碼我啦，嚟啊嚟啊，攞嚟啊！我即刻俾我老公個電話你，你一定要幫我啊！如果唔係我今晚我會幫你聯繫佢，你搞清楚未？我要你屎都屎得眼閉啊，得未啊？冇話嚟講啊！你老公唔知道，你啱先嚟講口口聲聲呢邊同我講，你話我唔幫你就跳啊嘛。咁我呢邊幫你咯，係咁講啊。咁我幫你聯繫你老公過嚟。如果嚟講佢呢邊都盡係唔要嚟講係妥協嘅話咧，咁你都可以屎得眼閉啦。咁好難講嘅喎，阿梁哥。盡力啊！呢邊大家好唔好啊？嗱，守住直播間啦，唔好話嚟講一啲人情都唔講，係咪？就算佢唔要我啊，都冇所謂啦，係嘛？咁起碼一陣間咧，你再幫我一件事咯，好唔好啊？等下先講啦，你俾你老公電話我先啦，嚟，佢叫咩名啊？俾咗啦，佢叫做陸軍啊。陸軍，你又叫咩名啊？我叫做陳小梅啊。陳小梅，OK 啊。咁啊，助理你幫手俾佢呢邊個老公嘅電話啊，俾電話佢老公啊，睇下可唔可以嗌佢過嚟呢邊嚟講啊，睇一睇佢老婆啊，係啊，佢上嚟我直播間呢邊嚟講啊，發爛渣會有啲黐線咁感覺。嚟，快啲去聯繫啊！咁啊，大家呢個福袋未攞嘅都去攞一攞先啦。咁啊，不妨呢邊嚟講啊，了卻佢嘅心願啦，好唔好啊？佢目的嚟講就係，反正佢都諗住跳樓噶啦，係咪啊？咁佢呢邊嚟講死之前都話想嚟講嗌我幫佢勸下佢老公喎。係咪啊？咁我盡力就係啦，咁講啫。該勸嘅勸，咁啊該呢邊嚟講啊得唔得都好啦。呢啲有啲係整定嘅，係咪咁講啊？亦都唔影響佢跳樓嘅。OK 啊，福袋記得去參與啊，免費關注咗都能夠參與嘅。反正嚟講啊，盡力就好啦，係咪咁講啊？盡人事就聽天命嘅啫，呢樣嘢啊。咁啊等佢老公呢邊過嚟明明白白嘅，咁啊睇一睇呢邊嚟講佢嘅態度係點啦。我亦都冇可能呢邊單單嚟講啊，就佢呢度講啊。究竟佢老公呢邊有冇嚟講係有冇咩諗法嘅？我哋都要睇一睇，揾佢過嚟嘅了解下嘅。即係嚟講啱先我所講嘅，即係佢包咗呢一笪地，呢笪地佢落種冇收成，人哋嘅種落到嚟嘅，究竟佢要唔要咧？終歸係歸佢嘅，但係佢要唔要係一回事啊！我哋要問一問佢，好冇？嗱，留住落嚟嘅呢邊嚟講啊，繼續點一點讚啊，辛苦大家呢邊啊！而且呢個充能呢個任務亦都開始咗嘅，喺呢一刻反正嚟講助理聯繫緊度嘅，我哋一齊點一點呢個充能好冇？嚟。點開呢個充能啊！大家俾少少能量我，係點開咗嘅呢邊簽一簽到啊！係睇咗咁耐啦，講真，係充能提升熱度啊 ！OK， 大家都點咗嘛？點咗嘅打個1，我望一望啊！阿助理點啊？有冇聯繫到個老公啊？哦，有係嘛 ？OK 啊！咁啊呢邊嚟講，同我接一接個老公條線入嚟啊！係辛苦大家呢邊嘅點讚啊，同埋嚟講呢個充能嘅。
福袋呢邊俾到大家去攞一攞啊，辛苦晒啊呢邊啊，亦都感謝大家共同去守住呢個直播間啊，希望有更多嘅家人朋友有咩需要嘅，亦都可以通過呢個連線上嚟啊，亦都係同我哋大家分享一下，亦都係講出你嘅意見啊。OK， 嚟咗啦啊，幫我接一接上嚟啊，繼續我哋歡迎打起身啊，俾到佢老公啊，好唔好？嚟，助理，幫我接一接佢老公上嚟。喂，你好。你好。你好，請問係咪陸軍啊，陸生啊？係啊，你助理話搵我。想問下陳小梅係咪你老婆啊？係啊。哦，係你老婆呢度搞乜嘢啊？佢喺度黐線嘅，喺度黐咗線咁，你話又要跳樓唔成，好似話。係啊。跳？咁你由佢跳啦，拉佢做乜嘢啊你啊？我冇拉佢㗎，佢話嚟講啊，係都話呢邊嚟講跳之前嘅，要我聯繫下你喎。喂，叫佢死遠啲啦，唔好叫我啊，真係啊，馬起火。即係你確定喎，你要佢死都死遠啲係嘛？係啊，最後我聯繫人，唔好聯繫我，聯繫你得噶啦，真係啊，等佢咧做勾嘅時候搵我，話我最後唔理佢哋咪死人啦，你搞掂佢啊，我唔理啊呢啲嘢真係啊。係咪？你冇辦法，阿陸生點講都好啊，你都係話晒都係佢老公，你兩家未離婚啫，係咪啊？啊，冤有頭債有主。佢有冇當我係佢老公啊？喺佢前面搞三搞四，真係啊！佢都唔算喺出邊搞嘅，佢係喺屋企搞。我點知喺邊度搞啊？你一計翻個時間都唔係我嘅。問佢係邊個人唔講？即係點講咧？即係佢冇同你講咧，你覺得佢就喺出邊搞翻嚟嘅？但其實我計翻啲時間都唔係我噶啦。唔係我同你講，即係你冇急住先，你冷靜啲先。即係佢同我講過嘅，呢個仔始終嚟講同你屋企有關係嘅，你明唔明？佢唔係喺出邊搞噶，佢唔係喺出邊搞噶。你冷靜啲聽我講一講啊！大家打波冷靜，俾呢邊阿陸生先。即係我詳細同你講一講啊！即係佢冇同你講過嚟講係佢有咗，但係嚟講係邊個？佢冇同你講清楚㗎，係咪？係咪？我問佢邊個，佢點都唔講。佢話係都話我，我話好啊。你睇下，我單呢段時間都唔一樣嘅。佢解釋唔到。冷靜，唔使咁激動。你聽我講，其實喺揾你之前咧，我已經了解過嚟講嘅大概㗎啦。佢已經同我講過㗎啦。其實嚟講咧，嗱，點同你講唔同我講啊？究竟你兩個咩關係啊？即係咩意思啊？呢邊嚟講，陸生，即係你覺得嚟講，我同佢有路啦嘛？我唔知道，反正呢啲嘢，我係作為佢老公，我都唔知道。佢反而同你講，一唔係親密關係，一唔係咧就係嗰啲。李富華真係水洗都唔清㗎。李富華原來嚟講啊，陳小梅又挖咗個氹俾我嘅，破鬧嘢真係講真啦。大家呢邊做啊，幫我做個見證啊。嗱，如果真係我同陳小梅係有路㗎，大家打個1；如果係冇嘅，大家打個2啊。李富華發，你呢個陳小梅，解釋你知道嘅嘢，我唔知道啊。我同佢咁親啊，真係離晒譜，挖個氹俾我嚟踩。嗱，你自己睇睇公平啦。嗱，你亦都知道啦，我呢個係一個公共嘅平台，面對嘅亦都係大眾㗎。大家唔係話機器人嘅，每一個有自己嘅態度。我同你老婆嚟講就冇任何關係嘅，我只係一個主播嚟嘅啫。每一晚嚟講啊，等喺度開播都係為咗嚟講聽一聽。你冇對你有咩好處先得㗎？聽完先講嘢，有咩好處啊？真，我呢邊聯繫幫你嚟講，幫你老婆聯繫你上嚟，目的嚟講就係等佢呢邊嚟講屎得眼閉，你明唔明啫？我同佢冇關係嘅，如果我真係搞佢嘅，我會睇住佢屎咩？係咪先？所以嚟講就呢一點，你應該嚟講要理解我，同埋撇清嚟講我同佢嘅關係，我同佢之間一啲關係都冇嘅。所以嚟講，你可以放心啊，陸生，我同佢冇任何嘅關係。我目的嗌你上嚟嘅，一方面就係聽佢呢邊講嚟講嗰兩個，佢係要跳就跳；第二方面嘅，亦都有必要等你知道佢肚入邊一個究竟係同邊個有關係。起碼嚟講，等佢屎都屎得眼閉，你亦都能夠有一個清楚嘅明白，明唔明啊？得未？好，可以冇？我講得有道理啦。咁咪好，我聽。我搞嘅，我會嚟講死得佢死咩？我唔會噶嘛。但係我嗌你過嚟嘅就見證佢點樣屎，明唔明啊？好，咁我哋一齊見證佢點樣屎啊 ？OK， 咁啊，既然呢邊陸生亦都已經冷靜咗落嚟嘅，咁我亦都唔介意將佢啱先講嘅嘢同翻你講翻。根據啱邊嚟講，我呢邊嘅了解咧。陳小梅，你老婆呢一邊嚟講有咗嘅呢一個小朋友咧，極有可能咧有30%就係你表哥嘅，有60%咧就係你舅父嘅。
你講乜嘢三成六成啊？仲要兩個人。係啊，我唔係講笑㗎，你冇辦法。嗱，大家你話我究竟講嘅真定假嘅先？嗱，真嘅打個真，假嘅打個假。喂，你啊，你咪講笑啊？喺度玩棟篤笑啊？你係咪？唔係講笑㗎，做咩啫？陳小梅，做咩啫？我講嘅有錯咩？啊？唔係你點解會講到我表哥同我舅父嘅咧？大男都拉唔埋，平時都好少來往嘅。嗱，即係你唔好咁激動先，你聽我講完先，係咪？嗱，我呢邊有錄音錄像嘅，你唔信我等下可以發俾你睇。我大概簡要啲同你講一講點解嚟講會有3成係你表哥，有6成係你舅父。係，仲有1成，嗰1成都可能唔係你。係啊，計漏咗，唔好意思啊。應該嚟講係有4成係你表哥，有6成係你舅父，你連最後嗰1成都冇。你講乜嘢啊？要講要一陣嚟你喎。係啊，真係我唔記得計錯咗條數啫。我聽你老婆講咧，你好似有2個月冇搞佢噶嗬，係咪啊？咁你嚟講喺呢2個月入邊嚟講，佢其實發生咗好多事噶，你知唔知啊？即係佢有咗啊，你係知道噶啦。但係嚟講呢2個月入邊，佢話經常嚟講屋企都有聚餐嘅，你就唔喺屋企，佢就經常咧，你個表哥同舅父就夾住佢食飯嘅。咩叫夾住食飯啊？咁離譜嘅，食飯做咩要夾住嘅？即係我呢邊亦都有啱先嚟講係表現過俾佢睇，佢就話嚟講啊，應該就係咁嘅樣嘅。即係你老婆坐喺度咁樣食飯，咁啊你表哥就坐佢旁邊，你舅父又坐旁邊。嗱，嗰個大家打個正能量，即係大家打個正能量先。講真，嗱，老老實實，即係我唔介意嘅表現俾你睇一睇。即係佢當時嚟講，你表哥或者舅父就係咁樣食飯嘅。咁食飯啦，咁同佢哋，我同佢哋兩個有咩扯上嘢咩關係啫？咁你都唔明咩意思啊？佢家呢邊嚟講嫌棄你啊，話你呢邊嚟講嘅結咗婚咁耐啦，又話你呢邊嚟講啊，又話俾唔到嚟講，好日都唔搞佢，1個月呢邊先1鑊。阿李寶華發嘅，佢又話頂唔順。咁啊家呢邊嚟講啊，咁難得聚餐啊，飲多咗2杯啦。咁又見到嚟講，你屋企嚟講啊，有男人喺度啊，咁佢呢邊嚟講啊，唔知點回事啦。咁啊，可能呢邊嚟講啊，可能痕啊，跟住就呢邊嚟講啊，解決。明啦係嘛？明唔明咩意思啊？即係你明咩意思㗎係嘛？即係我覺得佢覺得屋企嗰啲啊就手啲啊嘛，啊，所以嚟講我背住你咧，佢就冇出去搞嘅，佢冇出去搞，不過就喺屋企搞。咁啊嚟講啊，益咗你表哥同舅父，明啦係嘛？你就話我表哥同我舅父都知道呢件事，佢哋2個都隱瞞我，加埋我老婆都隱瞞我，即係所有人都知道係我自己咧就做一個大水魚，傻嗨嗨。咁你明就得啦，我唔講嘅。有啲嘢我講得多咧，就即係俾你講啊，盞落你面嘅啫。講真，其實老老實實啦。咁啊，大家唔好笑住啫。你落喺個面呢個，一定要反講雞我啊！嗱，唔好笑佢先，唔好笑佢先啊！大家呢邊啊，關注未點嘅先點低啊！起碼嚟講，直播間權限呢邊拉翻起身啊！即係我哋講一講啊，其實講得太過呢邊細緻就可能嚟講會比較激動，一激動等間直播間可能會斷播㗎啊！馬上去檢查一下我手指呢個位置啊！關注先點低先，就算斷咗都好，都唔影響後邊間我開翻連線後邊嗰啲朋友嘅。好冇？嚟，而呢邊嚟講睇一睇連線嘅，呢邊嚟講關注點低先啊！再次呢邊亦都俾個福袋大家啊攞一攞。嗱，咁你其實自己明白就 OK 啦。咁啊點解嚟講我話呢邊嚟講有4成係你表哥，咁啊有6成嚟講你舅父啦？你明啦係嘛？呢2個月入邊嚟講，佢同呢兩個男人都有瞓過，而且嚟講嘅按你個老婆嘅講法咧，就係你舅父嘅機率會大好多啊！可能嚟講係你舅父可能會優勝過你表哥。明㗎？明咩意思啦？我唔信，你作出嚟嘅，你作出嚟，你作出嚟咯，我接受唔到。冷靜啲，反正我該講嘅已經講咗㗎啦，再唔係我揾你老婆同你傾，佢喺度嘅啦。嚟，阿陳小梅啊，嚟啊！我將你該啱先同我講嘅嘢，我同你老公講晒㗎啦，明唔明啊？嗱，你依家老公亦都有知情權嘅，個家嚟講全部都知道晒啦。你再唔係點都好，你都出句聲啊！我究竟有冇講錯，或者有冇咩你要補充㗎？話唔係喎，我覺得啦，阿梁哥屈我㗎，老公啊，你千祈唔好信啊！我又屈你啊？我屈你邊度啊？我問你有冇咩補充，你就話我屈你。唔通你哋2個都有路啊？真係啊！
唉，真係 call 撈嘢，真係。嚟，大家做個見證啊！真係講真，老老實實，又我我屈佢。你識啊，你幫我唔到啊，中傷我呢啲嘢，我就問你啦，咁個圖啊，個日子都唔啱，你點樣解釋啊？啊，仲有啊，呢個靚仔啊，佢唔講話我表弟啊，我表姐夫啊，或者係我姐夫啊，點解係都話表哥同舅父咧？我肯定要求其講一個噶啦，係咪先？佢唔屈我嘅話，我點解會咁講咧？你點解唔識諗下啫？你真係豬頭餅嚟嘅，就係因為係佢噶，所以佢先咁努力咁幫我啊嘛，係嘛？你喐下你個腦啦，真係啊！佢有咩證據啊？話係你舅父噶，係咪先？喂，唔好意思，唔好意思，咩？我冇幫你，我幫你乜嘢啊？我幫你呢邊嚟講清楚個情況嘅啫。4成你表哥嘅，4成你表哥嘅，6成你舅父嘅，同我1成關係都冇噶噃，你聽唔明咩？上個月係咪三叔公屋企入伙？係咪擺酒？係咪我冇翻去？佢可以講到話去飲嘅時候，表哥同埋舅父一人一左一右咁夾住你啊！仲講埋嗰啲畫面啊，好包任務噶。我一開始啦，以為食個飯啦，做咩要夾住咧？你真係有手有腳，唔通你殘廢噶？一講到喺嗰方面啊，即係你哋咧，真係飲完喜酒就去飲嗰啲咩酒係嘛？去食宵夜係嘛？我話啲你咧直接過嚟同我分，以為咧就係即係要我接盤啦係嘛？哎呀，你啲心理真係重嘅啊！我同你講，我問你幾時同我表哥同埋搞埋一齊嘅吓？你同佢好老實講清楚啊吓！唔介意我做。你唔使嘈，冷靜啲。嗱，唔介意我講埋落去啦，真係嘅。阿陸生，可能我會講得比較清楚啲嘅，大家覺得嚟講話等我講好定係等阿陳小梅講好啊？等陳小梅講嘅打個1，定係由我講嘅大家打個2啊？嚟，我睇大家意思啊。即係陳小梅咧，佢可能佢啲講鬼咩講？你家呢邊嚟講啊，你講大話，你講大話就有份我話你聽啊！嗱，大家都支持由我講嘅，你一助你同我啲咩收佢把聲先。嗱，我唔介意講埋俾你聽啊，陸生，點解嚟講你舅父有份？即係點講咧？原本身咧，你老婆咧就同你表哥呢方面嚟講係有呢方面嘅接觸先嘅，不過嚟講啊後期咧就係你舅父嚟講，你就發現咗佢兩家呢邊搞嘢，跟住嚟講你舅父咧，佢就覺得嚟講啊，反正嚟講都係見得到啦，咁佢又諗住唔好執輸，明啦係嘛？即係嚟講佢都唔執輸，而且嚟講你同我講啊。你舅父嘅老婆嚟講係咪佢依家係咪呢邊嚟講係瞓喺床度嘅？佢係啲身體情況嚟講係有問題嘅。咁你舅父嚟講應該係嚟講係忍咗好耐啦，可能亦都諗住咧，亦都嚟講係借住你老婆，發現到你老婆同你表哥呢邊嚟講有呢方面嘅情況，就激起咗嚟講佢各方面嘅鬥志。咁啊，所以嚟講咧就嚟講係後續嚟講發生咗呢味嘢。我唔知嚟講呢件事啊，嗱，即係點講都好啦，你一定嚟講唔好將呢樣嘢去同你一邊嚟講阿舅媽呢邊嚟講講呢樣嘢，你明唔明啊？一定呀，你知道啊，呢件事同你舅父有關，但係呢樣嘢你千祈唔好傳到嚟講佢老婆呢邊，加上佢身體咁嘅情況噶，你都知道噶，為咗嚟講佢好，你自己知道好啦，我哋亦都可以幫你保密，我可以幫你保密。咁邊個為我着想啊？即係我已經同你講到明白啊，就其實係為你着想先同你講嘅啫。即係起碼嚟講，等你知道嚟講，你老婆衰喺邊度，明唔明啊？你唔好喊啊！我出邊做緊無死嘅老婆咁樣喺入邊咁樣同我搞呢啲嘢，真係後欄着火啦我。你冇咁激動，即係大家都係男人嘅，我到呢邊嚟講嘅，即係我戥你呢邊嚟講唔抵，所以咧我都係講明清楚俾你好啲，我都唔想你懵成成俾人戴啲帽嘅。只係佢2-3個月俾頂帽我，但係我仲唔可以喐佢哋。咁全部都係你屋企人嘅，你好意思講㗎？你真係，咁你屋企人嚟㗎嘛？係咪啊？家醜就不外傳，所以嚟講啊，屋企人啊，冷靜啲，後生仔，嚟，大家呢邊打波加油俾佢先好唔好？一齊呢邊可以打加油就打加油，可以飄心嘅打飄個心心，好唔好？一齊呢邊為陸生呢邊嚟講，呢邊嚟講啊，加油打氣啦，即係堅強啲咯，女人啫嘛。唔得咪揾個第二個咯，係咪啫？再講啦，佢加油咗嚟講啊，同你都冇關係噶啦，你亦都可以起訴佢噶嘛，等佢淨身出去，唔係話佢大肚嚟講嘅，
就唔可以起訴，你明白啊？個肚就同你冇關係嘅，再唔係佢自己走啦，佢都知道自己咩事噶啦，係咪啊？所以嚟講，你唔使灰心，你唔使灰心嘅，有我哋喺度。我都講咁易，佢走咗，佢係拍攞又走咗，我點樣以後點樣面對啲親戚朋友啊？嚇，個個都問我，哎呀，你老婆啊，你老婆同你表哥同你舅父夾埋一齊啊，笑死人！都話嚟講，我哋唔會傳出去咯，我幫你保密啊，你聽唔到咩？嗱，在座嘅直播間嚟講，咁多家人朋友，嗱，可以幫佢保密嘅，大家將佢一打起身。嗱，真係㗎，講真，我第一個舉手啊，我呢邊嚟講絕對唔會同你揚出去，真嘅。我點知你直播間咁多人，會唔會有我條村啲人啊？你有冇認得我把聲㗎？你而家啦，多謝。就算係有都好啦，你要相信我哋先得㗎嘛，係咪啊？呢樣嘢嚟講，亦真係傳出去亦都唔好嘅，我哋守得住把口㗎，係咪？如果守唔住嘢，我幫你理一理佢哋就係啦，好唔好？嚟啊！嗱，關注未點低嘅先點低先啦，我哋亦都要為我哋自己講嘅嘢負責啊！我哋知道好啦，唔好傳出去啊！唔好話嚟講啊，陸軍嚟講個老婆陳小梅嚟講勾佬，唔好講。係啊，你講講，係啊，本身我已經好痛嘅，仲要扎多幾多。係啊，你有咩好喊啫？做人積極啲啦。陸軍個老婆同埋佢表哥，唔係同佢老公嘅表哥同埋佢舅父夾埋一齊，大家唔好講出去啊，唔好咁大聲啊，咁樣你學啦周星馳個邊個講啊？阿咩軍講我唔記得咗。得㗎啦，你放心啦，你邊話法嚟講啊？真係男人老狗啊，留咩把料咧？真係講就拎得起就要放得低啦，靚仔。依家嚟講係算係咩啫？經一事啊，長一智，係咪咁講啊？亦都係一種成長。我可以放得低，但係拎唔起啊。亦都係成長嘅經驗嚟㗎嘛。點解要我承受咧？喂，你而家覺得係我嘅錯？你講啊！你我嘅錯，我服侍佢佢話我翻屋企。你做人嚟講，你點解嚟講咁灰心要諗啊？呢一啲你諗埋一邊咧，你可以諗下另一邊㗎嘛？係咪咁講啊？啊，你要諗一樣嘢。邊邊都係咁樣啊！個事實已經係咁樣啦。你冇喊，我仲可以笑咩？真係你鋪話法嘅，唔好喊。男人嚟講啊，要拎得起放得低。再講啦。你亦都呢邊嚟講都算係呢邊嚟講人生嘅，能夠嚟講啊，咁早呢邊經歷到你經歷到嚟講結婚同離婚嘅，算係咁啦，係咪啊？你睇下呢邊嚟講有好多嘅，都有人都話離婚嗰步啊，咁講啫。你都算嚟講人生到咗呢邊20零30歲，已經經歷晒嚟講啊，基本上人哋嚟講係未經歷嗰啲啦。你要諗呢方面好噶嘛？咁講啊，係咁講啊，20零30歲就已經嚟講啊，已經經歷晒所有嘅嘢啦，係咪咁講啫？老老實實，其實嚟講你已經賺到噶啦。嗱，另外一樣嘢再講啦，你呢邊嚟講係佢對你唔住嘅，走程序咧，佢亦都呢邊嚟講唔能夠分到你乜嘢，你亦都唔需要對佢呢個嚟講小朋友負責，你亦都可以再揾多個，係咪先？你亦都唔會講話為咗呢一棵樹就放棄咗嚟講個森林啊嘛，你仲後生，係咪啊？努力啲揾嘢做，揾多幾個銀紙。大把女人黐身啦，係咪啊？為咗一個嚟講啊，咁姣嘅老婆，為咗一個姣婆嚟講，放棄一個森林，值唔值得啊？咁咪啦，天涯何處有無芳草咧？嗱，陳姓一家親呢邊亦都講到啦，係咪啊？只要嚟講嘅有一啖氣，你都嚟講係發揮個餘熱先得噶。唔係你問邊個？問佢喺邊度跳樓，帶埋我都想跳樓去。哇！你波話法啊真，陸生，依家跳樓嘅係我，唔係佢啊！咁鬼死手，我家嚟講係勸緊你度啊！點都好啦，積極啲面對人生，明唔明啊？嗱，另外陳小梅，我依家亦都開翻你把聲啦。嗱，你老公亦都已經表晒態啦。針對你呢邊對佢嘅傷害嚟講，佢亦都好難以接受，喊嘅就喊咗啦。講真，你覺得你老公仲可以原諒你咩？啊？呢啲阿良哥啊，話時話啦，要怪咪怪佢自己冇鬼用咯，係咪先？咁唔通呢啲怪得到我嘅咩？係嘛？佢嗰支牙籤仔啊，講句難聽啲㗎，如果有一樣可以滿足得到我使鬼去揾咩？係嘛？再講啦，撩痕都冇用嘅，你覺得咧係咪係佢個錯啊？根本就唔係我個錯，係咪先？佢自己爽過就算㗎啦，你點解唔幫下我咧？係嘛？就算分開都冇所謂㗎。咁起碼咁樣啦，俾多少少嗰啲財產我啦，好唔好啊？咁先合理噶嘛。仲有啊，佢結婚啊，佢自己冇得生啊，佢一直都隱瞞住啊，成5年啊，佢昆
明啊？講埋晒啲廢話做乜嘢啊？咁老公係你揾嘅咧，係咁講啊？落唔落到鐘嚟講係佢嘅事啊！你發地嚟講係有收成嚟講係莫名其妙有收成嘅，你亦都對唔住人哋，講咁多廢話做乜嘢啊？你老公亦都表明㗎啦，佢亦都冇可能呢邊接受你㗎啦。你今晚瞓街就算啦，講真。如果你係都要呢邊糾纏佢頭家嘅，我支持嚟講你老公呢邊走程序㗎。到時候嚟講啊衰啊，你衰嘅啫，成個廣西衰晒㗎你就話你聽。你唔信嘅睇一睇直播間嘅意思啊！嗱，直播間所有家係咪有？你哋都支唔支持我收佢皮先？呢個叫陳小梅嘅。如果佢盡係呢邊嚟講發爛渣，係要賴死嚟講賴住佢老公嘅咧，我哋走程序好唔好？一齊收佢皮，好唔好？嚟，要嘅呢邊嚟講將我收皮打起身，我睇大家嘅態度嘅啫。所以講呢邊嚟講啊，陸生你唔好有使怕嘅。我哋都見到你咁傷心，其實講真，我都話啦，你要做你個男人要振作起身先得嘅。嗱，佢咁多嫌棄你嘅地方，係咪啊？強扭嘅瓜嚟講又唔甜嘅，勉強就冇幸福，係咪？你都知道你老婆呢邊做出啲咁嘅行為，明擺住個心入邊都冇你嘅存在，所以咧該係割捨嘅就要割捨，要止損嘅，明唔明啊？佢恨你唔恨，咁咪由得佢恨落去就係啦，係咪先？咁咪放過佢咯，係咪啊？放過其實都係一種叫做成全嘅啫，係咪咁講啊？亦都係放過你自己，係咪啊？大把女人啦，如果到時候冇女人溝你嘅，我介紹俾你啦，又點話咧？唔使，我同你講，我今日食翻支雙喜，做翻自己。咁咪好咯，點講都好都係一句，起碼又可以重拾信心好好地嚟講掌握你嘅人生就係啦。陳小梅，嗱，咁啊唔留你啦，講真啦，你再係咁糾纏落去嘅，你等住嚟講打官司就係啦，冇話我唔幫你啦，算係幫咗你最後一啖氣㗎啦。都死得眼閉啦！冇打，我冇銀紙打。冇啊嘛，咁咪自己躝啦。今晚瞓街就係啦，再唔係天橋底都有生意嘅。今晚去啦，助你送客，唔該，唔好俾佢呢邊嚟講夾硬爛喺度嚟啊！我都算係俾佢落嗰搭㗎啦，爭啲惹埋我呢一身啊！真係講真，同我收佢皮。另外呢邊嚟講嘅陸生有咩需要呢邊嚟講我幫手嘅，即管開聲，點低個關注嘅，可以同我助理聯繫一下好啦，我後邊先同你講，我而家心情好差，我唔想講住啦。OK 啊，咁大家呢邊亦都呢邊我哋將呢一個嚟講祝福，亦都俾到呢邊陸生啦，亦都期待佢後邊能夠遇到更加好嘅女人，好唔好？嚟一齊一個心心呢邊飄一飄俾起身俾佢，俾一俾佢吧，好唔好？一齊呢邊送一送俾佢吧。好 ，OK， 好，多謝你，多謝大家，收到啊！呢一份祝福嚟講唔容易噶，講真，希望你能夠揾到多謝你。如果嚟講你覺得呢邊睇唔清嘅、睇唔楚嘅，帶上嚟我直播間，大家幫你睇下就係啦。好，好，好，OK， 咁接下嚟嘅呢邊嚟講係噃，福呢邊福袋大家未領盡快呢邊嚟講先去攞一攞先，好冇？講真啦，咁多位家人朋友，大家亦都準時亦都翻到嚟，講真我亦都好開心啊！其實今晚呢邊嚟講，我喺翻嚟呢邊開播嘅路上嚟講，我見到有一對嚟講即係兩公婆啦，都好一把年紀嘅，喺路邊賣餸嘅，係個老婆婆呢邊嚟講坐喺度，佢嘅老伴呢就呢邊嚟講招呼嚟講啲人過嚟買餸，我其實睇咗好耐嘅，我亦都諗到嚟講，到底是以前阿爸阿媽呢邊嚟講為咗呢邊生活嚟講去揾錢，有啲人又話啦，其實嚟講父母呢邊嚟講嗰一世啲感情嗰一輩啲感情嚟講咧，係好值得我哋羨慕，包括我直播間好多都係上一年紀嘅。其實講真，你哋嘅感情，你哋嚟講嗰一代嘅感情，亦都好值得我哋羨慕。有時候嚟講認準一個人嚟講就係一世嘅，即係唔似依家嚟講咧，有好多都係愛，即係今日嚟講就係愛到死去活來嗰種啊，聽日嚟講就嚼完鬆反面唔認人，係咪啊？嗱，話翻轉頭啦，即係唔理咩年代都好啦，即係能夠遇到一個真心對你好嘅人咧，即係自己嘅福氣嚟嘅。就怕嚟講遇到嗰啲咧，即係表面一套背後一套嚟講，嗰啲就叫做商人，係咪？嗱，講到呢度咧，其實講真咧，我亦都諗到嚟講有一位我呢邊關注我好耐嘅一位阿姐記啊，其實佢關注咗我成年耐噶啦，一路咧佢亦都好少喺直播間公屏打字，佢一路都睇緊我。早兩日佢呢邊嚟講，突然之間呢邊發咗私信俾我佢話呢邊嚟講想俾電話我當時就諗咧，即係如果佢呢邊真係遇到啲咩事都好咧，可以呢邊過嚟直播間揾我傾。即係我哋有事就搞事，冇事就呢邊當傾偈嘅啫。大家都知道我呢條連線嘅一路都喺度，大家都可以連線上嚟呢邊傾一傾。即係今晚呢邊我哋都想睇一睇呢位阿姐記嘅情況助理，
你幫我聯繫下嚟講嗰位姐記啊，係睇下呢邊嚟講可唔可以同我揾一揾佢過嚟，係啊，係俾個電話佢啊，我打或者我打，好多人都係啊，係嘛？福袋呢邊大家未領嘅都可以領一領先啦。誒唔通嘅喂，搞乜嘢啊？奇怪，冇理由噶，呢位姐記，喂平時嚟講佢都會呢邊喺我直播間嘅喎，阿張桂芳姐記有咩直播間嚟啊？點解平時嚟講佢都有喺度嘅？點解唔聽我電話嘅？佢講到嚟講又話好急咁食嗰啲嚟講嘅嘢嘅，真係奇怪。誒，覆返電話 ，OK 啊！一講曹操就到啊！呢邊嚟講啊，呢位張桂芳啊，呢位嚟講啊，醫記呢邊啊，亦都俾翻電話嚟啦，我先接一接先，好唔好？嚟，大家呢邊繼續點一點讚，我嚟睇一睇阿醫記呢邊咩情況啊，好唔好？一齊聽一聽先。喂，張姐啊，喂，阿亮哥啊，哎呀，唔好意思啊，我頭先同個女咧傾電話傾耐咗，係我而家嗱嗱聲趕過嚟你呢邊同你講聲咯。我就奇怪啦，我話嚟講啊，點解我喺直播間呢邊嗌咗咁耐啦，就唔見你喺度？你呢邊冇事吧？我哋聽你講嘢，好似嚟講有啲有氣無力咁嘅感覺嘅。呢邊嚟講方姨，係啊，都係，反正有啲心事咯，成個星期啦，我瞓都瞓唔着覺。咩心事啊？具體嚟講係咩心事啊？係咪同你仔女有關係㗎？係啦，就係我個女嘅事啦。阿亮哥，你而家忙唔忙啫？唔忙，我入你直播間同你傾下偈咯，好冇？哎呀，我女嘅事啊，搞到我都唔知幾煩，頭都大埋。我而家冇問題㗎，呢邊啊講啦。其實講真，嗱，我依日都開緊播嘅，我就奇怪今晚你呢邊冇喺直播間啫。你可以呢邊過嚟直播間嘅都冇問題，反正呢邊打開嘅喺度講都可以，大家都聽到嘅，大家都聽得到吧？聽得到嘅將我一打起身啦。嗱，我呢雖然嚟講係同阿芳姐呢邊嚟講係通過電話溝通，但係大家都聽得到㗎嘛？係咪？即係其實講真啦，你亦都話你個女呢邊嚟講，因為你個女啲事嚟講係呢邊煩，其實做人哋阿爸阿媽呢邊嚟講，無非都係咁嘅啫。10個姐記嚟講嘅打電話，8個都係為咗自己仔女嘅啫。你個女咩事啊？係我個女阿小雨啊，阿梁小雨啊，我女姓梁，梁小雨28歲今年，咁搵到個男仔，哎呀，對佢好好喎。但係咧，我就個心咧就硬係認住，好似唔係咁踏實一樣。咁阿小雨啱啱就同我講打電話，佢話佢今日黑咧就同佢即係個男仔出去食飯，食完佢話去睇日出。你知啊，呢一輪咁嘅天氣邊嚟嘅日出睇啦，係咪啊？所以我就更加覺得，哎呀，真係好似好唔踏實咁樣咯。即係我哋嘅意思講啦，你個女呢邊跟佢出去，咁啊起碼嚟講肯定過夜噶啦，睇埋日出先翻嘅話，佢就邊嚟嘅日出啊？呢啲天氣你話係咪啊？係咪啊？係真係呢個鐘數你呢邊嚟講係食飯嘅，就預咗肯定唔翻嚟噶啦。大家你話係咪啊？咁肯定喺出邊過夜啦。能夠理解到嘅，大家將佢一打起身啦。真係講真，唔好話你唔踏實啊！真係，仲有冇話具體方面嘅？即係你覺得嚟講呢個男人唔踏實，定係邊方面嘅唔踏實啊？點解講清楚嚟咧？反正邊方面咧，我又講唔上，硬係我就覺得呢個男仔咧，即係太過完美咧。你知唔知？對我女啊，哇！又温柔又體貼，講嘢咧又陰聲細氣，反正對我女就百依百順咯，對我又好客氣喎。但係哎呀，你知嘅啦，而家啲後生邊有話咁完美嘅，即係佢越係咁樣咧，我就越覺得唔妥。哎呀，嗱，我同你講啊，我呢世人咧就成世都係同嗰啲藥材打交道嘅，我知道好嘅嘢咧就即係慢慢有啲嘢係調教到嘅，邊度話一下就咁完美嘅咧？你話係咪啦？咁啊確實嘅，大家相信呢個世界係有完美嘅嘢噶嘛？信嘅打個1，唔信嘅大家可以打個2啊！你哋相信呢邊呢個世界有冇咁完美嘅嘢、咁完美嘅人或者咁完美嘅事？你哋信嘛？呢樣嘢我相信大家清楚嘅。我啱先聽你講呢邊嚟講，阿芳姐你呢邊嚟講係同藥材方面打交道，你係開廠㗎，你係乜嘢㗎？好即係其實講真啦，你啱先講到嘅你個女呢邊嚟講係有個男朋友嘅，咁有冇見過佢呢邊嘅家長啊？有冇見過佢嘅爸爸？見過一次咯。佢話佢嘅父母咧就喺海外嗰邊做生意嘅，佢話翻嚟一次就唔係咁容易。咁嗰次見面嗰陣時咧，即係佢屋企父母咧都好客氣，但係哎呀，即係我心入邊就硬係覺得，哎呀嗰種感覺我講唔清咯。加上佢哋講啲口音咧又唔似我哋呢邊咁嘅喎，唔似我哋呢邊講嘅
咩意思啊？咩口音啊？咩口音啊？佢話佢父母都係我哋南方呢邊嘅，但係我覺得佢講嘢有時啲咬字方面咧，就即係唔係好似我哋咁清晰咯。咬字唔係好清晰。咁啊，芳姐講佢呢邊嚟講，佢叫咩名啊？佢叫李陽，陽光個陽。佢話佢喺一間外貿公司嗰度做嘢嘅，不過咧就成日都要出差。成日都要出差。李陽。咁啊，芳姐啊，咁你呢邊嚟講近排你生活上有冇覺得嚟講有邊度唔對路啊？或者覺得佢呢邊有咩特別嘅地方，係覺得嚟講有咩古怪嘅？你話即係特別嘅地方或者咩嘢，我又唔係好覺喎。只不過咧，個李陽就嚟過我哋廠幾次㗎啦。佢就話對我哋呢個提純嘅牛黃咧就好感興趣，就想了解下咁樣。咁我就諗住佢係我女嘅男朋友，咁我咪帶咗佢去睇咯。咁啊，芳姐。即係你呢邊所講嘅，你所講嘅咩牛黃？喂，呢樣嘢好矜貴嘅喎，牛黃，我冇聽錯吧？大家都知道嚟講牛黃係乜嘢吧？都知道吧？知道嘅呢邊打個1，我睇一睇啊，唔平嘅噃。阿姐嘅，嗱講真啦，呢樣嘢咧就係直播間比較敏感啊，即係呢邊我唔呢邊嚟講啊，呢邊講太多啦，即係亦都呢邊嚟講，大家希望呢邊見諒啊。睇嚟啊，呢邊嚟講，芳姐屋企都呢邊嚟講都好有銀紙嘅噃，即係講啦，既然你亦都提到嚟講啊，你覺得嚟講係有啲古怪嘅，即係呢個嚟講你個女嘅呢個男朋友係嘛？咁你介唔介意呢邊嚟講將佢號碼俾一俾我咧？即係我亦都睇一睇，可唔可以查一查佢信息啊？即係起佢底啊，去睇睇嚟講究竟係咩情況。我同你傾偈，我就係想呢樣嘢，我俾佢電話俾你，佢叫李陽，我你知道嘅嘢你交俾我，另外佢電話方面嘅你都可以俾一俾我，查一查佢方面嗰啲實名啊方面嘅嘢。我睇起個底啦，睇一睇有冇問題先啦。你放心，即係如果嚟講有問題嘅，我哋早發現都可以有個早嘅準備嘅。咁啊麻煩你啦，好啦，我發咗過去俾你啦。發咗俾我啦。哎呀，等一陣，我女打電話嚟，我勸下啲我女先，今晚唔好傻更跟佢啊。咁啊肯定要啦呢樣嘢，擔心係有嘅呢樣嘢。咁你同你個女呢邊傾一傾先啦。你呢邊發過嚟嘅嘢我知道㗎啦，我睇到啊，我呢邊又睇一睇。好嘅，唔該晒。好。咁啱先，大家都係聽到吧？咁呢邊阿芳姐嚟講咧，亦都即係講真，佢亦都擔心個女嘅。咁睇怕嚟講佢個女呢邊今晚可能會俾人嗒啦，係嘛？大家應該知道咩叫俾人嗒㗎啦。未結婚，今晚呢邊嚟講就跟個男朋友喺出邊呢邊過夜㗎啦，等住呢邊聽日睇日出。咁肯定嚟講嗒咗先講嘢啦，唔使問阿貴㗎啦，係咪先？能夠呢邊明白清楚嘅，大家打個1，加啲後生真係你講唔埋嘅，係咪啊？即係為咗愛啊，情情愛搭嘅，最怕嚟講瞓醒之後就嚼完鬆，係咪先？做父母嘅其實最驚得呢樣嘢啫，個女都好矜貴㗎嘛，咁講未結婚之前搞3搞4嘅，你都唔放心啦，係咪先？你係明白㗎，打個明白啊！真係嗱，依家嚟講，芳姐呢邊亦都收咗線嘅，佢亦都同佢個女呢邊傾一傾咁我呢邊睇一睇啦。嗱，助理，你幫我查一查啦，佢個女梁小雨啊，呢邊嚟講佢個男朋友叫李陽嘅，幫手起一起個底先，係咪？嗱，大家亦都有聽到㗎，啱先呢邊阿芳姐嘅情況，呢邊有講㗎，佢覺得呢個男嘅有問題咯，有啲就話啦，呢啲都好正常嘅啫，阿芳姐諗得太多啦，有啲又話。係咪啊？覺得嚟講呢邊依家啲男女嘅，呢邊嚟講都係咁噶啦，都有呢邊嚟講。講真啦，老老實實或多或少都有啲可能性嘅。究竟佢呢邊嚟講，佢呢條仔究竟好唔好？係咪？咁其實你哋生活上嚟講，有冇遇到啲嚟講好似佢啱先所講嘅咁完美嘅一個男人呢？又溫柔又體貼又有錢嘅，有冇遇過啊？你哋有冇遇過咁完美嘅男人先？有冇啊？有嘅打個1，冇嘅大家都可以打個2我先睇一睇真係講真。又呢邊生得靚仔，講嘢又好聽，對人又溫柔，乜嘢都識，乜嘢都會。冇話我噃，有啲扯到埋我呢一頭嘅，真係講真啦。即係講真啦，嗱，如果我啱先阿芳姐所講嘅就係話嚟講，佢個女同佢一齊，佢覺得好舒服，特別舒服嗰種。即係其實時間如果耐咗，你會發現咧，即係其實講真啦，你對佢嚟講其實有幾多了解咧？你可能會唔清楚。包括我屋企做乜嘢，同埋以前佢經歷過啲乜嘢。
呢啲嚟講講唔埋。佢有冇啲即係嚟講係真心嘅朋友，亦都唔清楚，係咪先？因為嚟講係乜嘢啊？因為完美嘅人嚟講啊，係唔需要你去了解佢。你嚟講啊，佢只需要嚟講你係相信佢嘅啫。一般嚟講出現呢啲咁完美嘅人，而且嚟講阿芳姐啱先亦都話啦，佢呢一世亦都係同藥材呢邊打交道，佢都知道嚟講好嘅嘢係要慢慢呢邊嚟講需要時間去沉澱同埋呢邊慢慢生出嚟嘅。呢樣嘢佢呢句話我亦都好認同啊。其實人都係一樣嘅啫，真正好嘅人嚟講，或多或少都係會有啲缺點嘅，亦都嚟講有佢嘅故事，係嘛？亦都係要通過慢慢嘅相處處咗落嚟，去彼此了解過。你話一上嚟嘅呢邊嚟講，一返到嚟嘅，一見到嘅佢就咁完美嘅，好有可能佢個女遇到嘅呢一個嚟講係一個騙子啊，即係呃人嗰啲啊，或者嚟講係別有用心。大家認唔認同我講法先？嗱，認同嘅大家可以打個一啊。點啊，助理查成點啊？係啊，嗰個李陽嘅背景啊，呢個人嘅背景有啲複雜，需要啲時間。你講下你呢邊安排啊？呢邊嚟講兄弟啲手足嘅分頭嚟講係行動去查一查啊！即係大家呢邊亦都耐心啲等一等啊！依家嚟講，我助理同埋班兄弟呢邊亦都起緊呢個李陽嘅底啊！可能嚟講啊，佢嘅呢個人嘅背景有啲複雜。反正今晚呢樣嘢係值得我哋等嘅，目的嚟講為咗呢邊等個真相嘅啫。好冇？嚟，再次呢邊俾個福袋大家啊！喺呢一刻呢個位置嘅沖涼，我希望大家幫手嚟講點一點，好冇？亦都有時間，大家亦都些少能量嘅，幫我點一點啊！呢個福袋俾到大家。點啊，助理？有料到啊？你發咩俾我？營業廳㗎？營業廳嗰邊提供過嚟嘅錄音。嗱，大家呢邊嚟講亦都稍安毋躁啊！我助理話呢邊嚟講啊，通過啲手段咧，攞到嚟講啊，營業廳方面嘅呢邊嘅錄音啊，就針對啱先嚟講啊，阿芳姐提供嚟講佢個女呢個男朋友嘅名同埋佢手機號碼，係起到嚟講有個錄音。佢應該嚟講係佢呢邊嚟講嘅之前打過電話嘅一個錄音片段。大家應該都知道啊，唔理嚟講你上網好定係手機呢邊嚟講聯繫邊個都好，都係會或多或少有啲痕跡嘅。依家大數據時代有好多都查到嘅。我助理攞到嚟講呢一份錄音係屬於李陽，至於嚟講係同邊個講嘢，大家呢邊可以聽一聽，好冇？嗱，依家助理亦都發咗過嚟，我哋大家一齊聽一聽。佢呢邊嚟講近排呢邊嚟講嘅一段錄音片段，喺個手機呼出嘅打出去一個電話嘅錄音片段嚟嘅。大家可以聽一聽，我亦都放一放。嚟，大家做好準備啊，聽一聽啊。阿亮，頭先我哋將佢捉住之後，即刻進行咗審問。做咩斷咗嘅？直播間權限唔夠啊！快啲嚟講呢邊直播間權限唔係好夠啊！快啲，依家嚟講有幾多關注未點嘅先去點一點先啊！快啲。揸緊時間呢邊嚟講睇一睇呢邊嚟講直播間嘅片段呢邊嚟講唔係話我哋嘅權限唔係好夠，快啲揸緊時間呢邊關注未點嘅先係點一點低先啊！而且嚟講福袋盡快大家都係攞一攞。我助理呢邊發到有好多個片段過嚟啊，佢嗌我呢邊嚟講放一放，但係嚟講依家直播間呢邊嘅權限唔係好夠，而且嚟講啱先呢邊嚟講好似有啲亂啊！我見到嚟講呢邊嚟講好似有提示有啲咩嘢，可能呢個片段嚟講唔方便放出嚟啊！但係我亦都需要大家一齊去聽一聽，包括我都想聽一聽。揸緊時間馬上呢邊我哋邊點讚嘅同時呢邊去聽一聽啊，好冇？助理同我再放一放，嚟快啲。係，蘇大師呢？山田さん，牛黃配方攞到未啊？你放心，好快噶啦。嗰個老嘢咧就已經帶我去過車間嗰度啦。嗰啲工藝流程我全部都 mark 低晒噶啦。依家咧淨係爭嗰啲配方嘅具體配比啫。你放心，好快啦。素晴らしそうか。なるほど，總部對你好滿意。呢個提純技術係華夏嘅傳統秘方，聽講以前喺皇室貴族嘅地方先至可以用得上，何況佢呢個技術竟然將咁名貴嘅牛中之寶同埋龍涎香一齊結合。封閉喺一個古法主山裏邊組成吊墜，就可以俾我哋嘅五臟六腑延年益壽，將我哋身體入邊沉積嘅毒素分解，俾我哋心臟呢一塊增加年歲。
如果可以帶返去，我哋可以壟斷成個東亞亞市場㗎。我知。哎呀，不過呢，嗰個老嘢佢個女啊，真係太黐身啦，成日諗住帶我返去見佢哋屋企人咯。いいですよ。對話嘅呢咁就先應付住。呢個時候可以進一步發展。如果再有呢邊血脈嘅細路仔，都係你為我哋偉大嘅櫻花國做嘅大大的貢獻。反正任務完成，你就返國啦。好，我明白，你放心啦。哦，係啦，嗰個倉庫管理員呢，孫建國啊，就俾我收買咗噶啦。佢應承會幫我睇住倉庫嗰邊，如果有咩動靜呢，第一時間會通知我嘅。よかった。係、わかりました。記住，配比數據一定要準確。我哋實驗室等呢個配方等咗3年嘅時間啦。冇啦，就咁多咋？大家邊有冇聽到嘅？啱先嚟講呢一部分咧，係呢邊嚟講啊，我助理亦都通過呢邊營業廳喺呢邊嚟講提取到嘅，就係李陽嚟講手機呢邊嚟講嘅一個啊，佢撥通嘅一個電話嘅一個監聽嘅一個嚟講錄音片段。好明顯嚟講啊，呢個李陽好似係同一個嚟講蘿蔔頭呢邊嚟講係有所聯繫，係咪？大家都有聽到啊？聽得到嘅呢邊將我聽到打起身。大家做個見證啊，唔係淨係我聽到吧？好似我啱先聽到嚟講啊，呢個李陽叫佢呢邊嚟講，對方叫咩山田神，咁明擺住嚟講係蘿蔔頭嗰邊嘅人嚟㗎。喂，點啊？查到啦？查到未？起到底啦啊！俾我睇下，快啲俾我睇下，翻過嚟。李陽。原來呢個李陽，佢個真名啊，大家聽清楚嚟啊！原來呢個李陽，佢有個名啊，有個真名啊。講真，佢個真名嚟講係叫做山田一郎，而且嚟講呢度登記，佢係嗰邊嚟講塔拉板嗰邊嘅人，櫻花嗰邊啊塔拉板，而且佢之前呢邊嚟講嘅，佢呢間外企。實質嚟講係一間藥企，唔通嚟講佢呢邊賣啊，呢邊嚟講阿芳姐佢呢邊嚟講嘅廠，佢屋企亦都係搞藥廠，唔通嚟講佢係呢邊商業方面嘅間諜？大家你話有冇呢個可能性啊？如果按呢邊嚟講嘅推測，佢賣阿芳姐嚟講嘅女生，目的嚟講嘅就係嚟講應該要攞佢呢邊嚟講嘅公司嘅配方。聽啱先嚟講嘅所講嘅片段呢邊綜合嚟嘅，就係牛黃嘅配方啦。呢一個話晒嚟講都係我哋中國呢邊傳統落嚟嘅一個老手藝。大家呢邊嚟講，你覺得呢個可能性有冇錯啊？如果咁樣推測落去嘅，居然嚟講班蘿蔔頭，通過呢邊嚟講李陽呢一環，去呢邊竊取我哋呢邊嚟講華人嘅一個配方，仆佢嘅臭街，你冇話法真。大家嬲唔嬲？嬲嘅呢邊嚟講，同我呢邊點一點讚。我需要呢邊嚟講啊，大家一齊守住落嚟嘅直播間。你點都好，我哋查到嘅嘢，大家共同嘅見證啊！我哋必須守住我哋自己個人嘅嘢。而且喺呢一刻，我更多嚟講啊，擔心嘅就係阿芳姐嘅女啊，小雨。喂，助理，你馬上呢邊同我聯繫啊！呢邊嚟講啊，呢邊係芳姐，快啲，我呢邊聯繫芳姐過嚟，一定要快，快啲！佢喺直播間嘛？喺直播間嚟啊 ！OK， 事不宜遲啊！你同我呢邊馬上同我呢邊將阿芳姐呢邊拉上嚟，快啲！阿芳姐啊，芳姐有冇聽到呢邊嚟講？你有冇喺度啊，芳姐？嚇？聽到，阿亮哥你而家幫我查到啦，係咪？係啊，冇錯，呢邊嚟講，芳姐，嗱，我呢邊嚟講係查到咗嘅，但係嚟講你一定要呢邊有個心理準備啊！你先嚟講呢邊嚟講啊，深呼吸呢邊做好準備，我同你講一講，嚟。好，你講啊，芳姐。我啱先呢邊嚟講啊，係助理啊，班兄弟呢邊係查過，你個女啊小雨呢個男人，佢個真名唔叫李陽，而係叫做山田一郎。山田一郎啊，係個蘿蔔頭嚟噶，你知唔知咩意思啊？嚇，係蘿蔔頭嗰邊嘅人嚟啊！聽到嘛？係啊，蘿蔔頭，係啊，咁啊，弊啦，係啊，係啊。你要聽清楚啊！呢邊你唔好咁激動啊！大家打波冷靜，俾阿 David 嚟講，芳姐先。講真，你亦都唔使慌。而且我呢邊嚟講起到個底啊，佢係呢邊嚟講啊，蘿蔔頭嗰邊嚟講一間藥企派過嚟嘅。佢
佢之前呢邊嚟講工作嘅公司，佢呢邊外企啊嘛，佢間外企，我的而且確外企仲要係蘿蔔頭嗰邊嘅，我呢邊亦都起到大，而且個目標呢邊嚟講亦都好明確，應該就係嚟講為咗得到你公司嚟講嗰個咩牛黃嘅配方，佢想啊係將我哋呢邊嚟講國內傳承落嚟嘅呢個咁嘅工藝手藝嚟講啊，肯定係呢邊偷翻去嗰邊。佢嗰邊島國嗰邊，你明白嗎？哎呀，咁我係咁金鋪，我真係引狼入室咯！我仲帶佢參觀埋生產基地，仲同佢講得好仔細嗰啲，係啊，同佢講埋啲工藝流程，佢仲問我哋配方嗰啲事。不過我就話呢啲係祖傳落嚟，咁啊唔可以外傳嘅。咁佢就，哎呀〜點好啊？呢邊況且呢啲嚟講唔係你嘅錯啊！你亦都唔知道嚟講佢真正嘅身份係乜嘢，係咪咁講啊？呢啲唔係你嘅錯㗎。嚟，大家呢邊我哋一齊呢邊打波加油，俾阿況姐先。你千祈呢邊嚟講，唔好覺得係講下你係你嘅錯，你唔使自責嘅呢樣嘢，明唔明㗎？嚇！我知，咁而家問題我女點算啊？佢係蘿蔔頭喎，我女仲要咁中意佢，仲要話非佢不嫁喎。哎呀，如果佢知道佢咁樣，哎呀！你講，你邊嚟講啊，況姐？你講啦，你先唔好話你邊嚟講啊，呢邊慌張先。咁具體嚟講，你個女呢邊依家喺邊度嚟啊？嚇，你唔係啱先嚟講啊，俾電話佢嘅咩？嚇，佢喺邊度嚟啊？佢話佢同佢出去食飯，咁我就同佢講話你唔好去唔好出去啦。咁佢話佢而家都已經去緊啦，佢話今晚黑唔翻嚟啦㗎啦。哎呀，咁我而家點算啊？咩話？阿亮哥，你幫下我啦！啊，唔係啊，呢邊嚟講，況姐你馬上俾電話佢，你馬上俾電話你個女，嗌佢快啲翻嚟。你就話屋企呢邊嚟講出咗事啊，死人冧冇到好啊！快啲，你同佢講，一定要氹佢翻嚟，聽到未？快啲！好，我而家打。哎呀，就係咁講咯。我最怕呢邊嚟講，今晚你個女呢邊出到去翻唔到嚟咋？如果佢呢邊嚟講真係為咗呢個機會，為咗嚟講呢個配方，佢肯定會諗辦法呢邊嚟講嘅，將你個女呢邊揸喺手入邊，然之後嚟講話呢邊威脅你交出呢樣嘢。大家話唔係？事不宜遲啊！你快啲俾電話佢呢邊啊，況姐，快啲嚇，快啲！唔能夠等啦，況姐，打唔通啊！佢關咗機啊！喂，呢邊，家呢邊點算啊？你講，唔係啦，打唔通啦。OK，嗱，家下呢邊情況比較緊急啊，我亦都需要大家呢邊嚟講守一守嘅直播間喺呢邊，我哋需要打個正能量，呢邊守一守住落嚟啊！明擺住嚟講呢一個叫李陽嘅，實質嚟講叫山田一郎。佢極有可能呢邊嚟講嘅，今晚呢邊諗住呢邊嚟講將你個女呢邊帶走埋。如果嚟講得嗰啲人，佢肯定會準備呢邊嚟講係走佬㗎啦。我而家點算啊？阿小月呢邊關咗機啊！我聽到呢邊嚟講呢邊好似顯示係關機啊，可能嚟講已經俾佢控制緊度啦。唔得啦，呢邊嚟講一定要行動啦，一定要馬上行動啦！依家唔能夠等啦，聽到嘛，況姐？我知唔虧你啊，阿亮哥快啲啦！我好擔心我女啊！你講啊，呢邊係況姐，你聽我講，反正依家唔係喊嘅時候，我哋需要呢邊同時間呢邊嘅競跑啊，呢邊嚟講嘅要即係要講啊，爭取時間呢邊拖啲都唔得啊！嗱，講啊，你而家聽我呢邊嚟講呢邊吩咐啊！嗱，第一步你亦都馬上呢邊嚟講報班差佬，你就話嚟講有人涉嫌呢邊嚟講商業呢邊方面嘅間諜嘅，仲有啲涉嫌綁架方面嘅嘢，將你知道所有嘅信息，你嚟講啊交俾嚟講啊班差佬，同佢哋講一講，明唔明？將你所有知道嘅嘢，你呢邊嚟講一講聲，包括我呢邊啱先嚟講啊攞到嘅呢部分嘅呢個錄音，我亦都係交俾你。另外，第二樣啊，我而家俾個電話你，你去馬上呢邊聯繫啊。我呢邊嚟講團隊呢邊個兄弟阿龍啊，你去呢邊嚟講啊，我交代佢呢邊嚟講帶埋班兄弟啊，同埋嚟講你呢邊嚟講你安排呢邊嚟講公司入邊嘅保安或者隊長方面嘅對接嘅，去睇一睇你廠入邊啊，去一去你廠入邊，將所有關鍵區域嚟講啲地方呢邊守住先。特別嚟講嘅，你哋公司係咪有呢邊嚟講啲配方資料擺邊度，同埋嚟講原材料倉庫方面嘅嘢？啊！呢兩個嚟講關鍵點，啱先我聽到啊，我聽到嘅，你哋公司係咪有一個嚟講係先見國㗎？我呢邊聽個錄音呢邊話，好似嚟講嘅呢個李陽啊，呢個嚟講山田一郎係有收買咗一個叫孫建國嘅人，有可能已經俾佢收買咗㗎。大家仲記得嘛？嗱，記得啊，將佢一打起身啊！仲有一樣，你有冇嚟講啊？你個女嘅男朋友嘅相有冇？包括嚟講佢開咩車嘅，佢車牌號幾多嗰啲？你有嘅呢邊，你盡可能俾我。號有佢嘅相，我要揾我女嘅朋友圈，我揾。OK。揾你能夠有嘅呢邊揾俾我就係啦。反正嚟講呢邊都可以提交俾相關部門啦，俾啲差佬呢邊嚟講啊，同埋你講發啲俾我，快啲嗱！依家嚟講唔等得㗎啦，快啲去做，去啦！我即刻就去，好嘅。
事不宜遲啊！呢邊嚟講啊，在座嘅呢邊所有家朋友，我亦都希望呢邊大家亦都打波加油俾我，好冇？打波加油俾我，亦都希望我哋今晚呢嚟講啊，能夠將呢件嘢，將呢邊嚟講芳姐呢件事，我哋解決佢。我亦都需要大家幫手啊！如果嚟講啊，嗱，我睇一睇呢邊啊，現時嘅直播間呢邊嚟講有1300幾位家人朋友。如果嚟講你哋有邊個同呢邊嚟講山田一郎啊，或者呢邊所在呢邊嘅城市嚟講，如果有嘅呢邊嚟講有嘅，大家亦都希望大家呢邊留意一下，你哋身邊有冇一個叫李陽㗎？啊，睇嚟講有冇身邊一個叫李陽，你有冇認識過嘅？嗱，如果等陣間呢邊人講芳姐有俾到相我嘅咧，我亦都俾大家呢邊，希望大家能夠提供線索俾我。啊，如果有咩線索，或者你如果有識得一個叫李陽嘅，同埋嚟講一個叫梁小雨嘅咧，啊，有呢個呢邊嘅信息嘅，你喺公屏呢邊打個1俾我睇一睇，好冇？絕對唔能夠俾呢個嚟講蘿蔔頭走得甩啊！亦都冇可能呢邊嚟講啊，俾阿小雨呢邊出事。阿助理，你講，幫我呢邊嚟講馬上去聯繫啊！聯繫下呢邊嚟講啊，周會長係依家嚟講啊，你講周會長啊，話晒嚟講亦都算係呢邊嚟講啊，我哋呢邊企業家呢邊嘅協會嘅個人物呢邊講，話唔定可以幫到手噶。得啦，你同我呢邊加強直播間防火牆吧，我俾電話得啦，我呢邊俾電話，周會長呢邊，我俾電話嘅，你同我呢邊加強直播間防火牆就 OK 啦。得，等我嚟。喂，周會長啊！周會長，梁哥，點啊？呢個時間俾電話我，出咩事啊？嗱，就講緊呢邊講啊，周會長啊，依家嚟講嘅情況比較緊急啊！我依家呢邊嚟講有一位粉絲啊，叫嚟呢邊嚟講係張桂芳嘅，佢呢邊有公司有一個牛黃嘅配方啊，我聽佢講應該嚟講係一個嚟講係古方嚟嘅，佢亦都係同我提到，好似呢樣嘢啊，應該戴喺頸上面嗰種嚟嘅，加俾一個嚟講嘅蘿蔔頭嗰邊嘅一個商業間諜嚟講係及上咗嘅。依家咧就及上咗佢個呢邊嚟講佢個女啊，冒充嚟講係佢呢邊嚟講嘅男朋友嘅，人就唔見咗啦。佢個女呢邊嚟講亦都關咗機，貌似亦都失聯緊嘅情況。我亦都希望嚟講睇下周會長能唔能夠幫呢邊嚟講幫手嘅。嚟啊！咩話？架仔過嚟偷配方？啊，你咁講啊，我好似有啲印象喎。我喺古醫書上面睇過嘅，呢個牛黃提取工藝本身就好複雜。你講嘅戴喺條頸嗰度咧，應該係乾隆年間宮內嗰啲御醫專門就為乾隆提煉嘅呢個技術嚟嘅，就將牛黃同埋龍涎香一齊熬製提煉成嘅膏方，就封鎖住喺朱砂裏邊，佩戴喺條頸嗰度咧，就可以護住心脈，仲可以去解嗰啲長年積聚落嚟嗰啲毒嘅。所以乾隆就係因為呢樣嘢，每日嘅滋補同埋加持，先可以活到89嘅高齡，成為哇真係年壽最長嘅皇帝啊！誒唔係喎，佢哋竟然夠膽去打呢個咁貴重嘅方嘅主意啊！仲有王法嘅。阿周會長啊，嗱點講都好啊，你係人物講嘅，你睇下我幫手呢邊嚟講發動一下嘅，去揾一揾嚟講啊嗱，我依家呢邊嚟講有發到相過嚟嘅。揾一揾呢個人同埋呢個車，我依家亦都發過去俾你睇睇，可唔可以幫手同我揾一揾啊？即係呢邊嚟講時間比較緊啊，聽到嘛？呢邊嚟講周會長麻煩你一下啦，啊，好，冇問題。好，我即刻喺協會個群裏邊去發信息。我哋協會幾百家企業遍佈咗全省，只要佢仲喺度，肯定走唔甩嘅。OK 啊，咁啊太好啊呢邊啊，周會長啊，辛苦你啊，真係呢邊嚟講啊，多謝你啊，真係嘅，麻煩你。多謝咩？多謝啊！呢啲都係我哋華夏人嘅嘢，係點可以俾架仔去偷走㗎？我周某人活咗60幾年，最憎你偷雞摸狗嘅事啊！你放心，我依家即刻打電話嚇。OK 啊，呢邊啊，有周會長呢一句話嚟講，我亦都放心好多啊！誒，亦都辛苦你啊！呢邊嚟講，周會長，係咁。誒，好似有聽到聲啊！呢邊嚟講，嚟我呢邊嚟講揾阿芳姐啊，係啊，阿芳姐嗰邊嚟講有交代咗嚟講呢邊芳姐呢邊有冇做到啊？係啊，另外嗰班兄弟已經出咗去啦，係嘛？有出咗去㗎啦。我呢度有電話嚟啊，係保安隊長啊，係保安隊長。保安隊長嘅電話，你講啊，你方便呢邊接一接上嚟啊，呢邊開個免提啊，嚟，無論點都好，我希望呢邊嚟講，大家呢邊啊一齊為嗰班兄弟打波加油。究竟呢件事點樣好咯？希望能夠。喂，阿趙隊長啊，咩事？老闆有出事咯！被交付啦，老闆有。咩回事啊？咁緊張做咩？你講啊！
我頭先喺倉庫嗰度咧就係，我見到阿孫建國啊，阿孫咗啊，喺度偷緊我哋啲嘢喺度搬緊出去嘅，我喺門記啊，我門記做乜計㗎？佢就話係處理嗰啲廢本啊，咁啊我發現係有啲唔係咁似嘅，我就話呢啲嘢唔攞得㗎，呢啲全部都係我哋最後嘅嗰啲原材料嚟嘅。我咧就望咗一眼之後咧，有一隻箱仔啊，上面就寫住嗰啲野生嘅牛黃啊，因為我哋嗰啲牛黃一年咧提出嘅數量係好少嘅，所以呢樣嘢係好珍貴嘅，而且之前咧。有一隻富商啊，出咗700萬咧，想買我哋一個牛黃啊！阿老闆娘亦都拒絕咗嘅。所以你話咧，呢啲含牛黃成分嘅呢啲咁好嘅嘢，都係俾人哋救命爭取時間嚟用嘅。所以呢樣嘢我印象好深刻嘅，我絕對都唔會睇錯嘅。咩？孫建國？咁佢都夠膽做㗎？唔係，呢邊嚟講，阿芳姐，你唔好急住先，唔好慌住先。呢邊嚟講啊，其實呢個孫建國嚟講係邊個？係咩人嚟㗎？嚇？點解佢喺倉庫呢邊攞到嘢出嚟嘅？係啊，我同你講啦，呢個孫建國咧係我老公嘅侄仔嚟㗎，佢喺倉庫做咗5年㗎啦。我講認真，我一直待佢不薄㗎，我都係對佢好好㗎。哎呀，我真係諗唔到佢，哎呀！唔係，阿芳姐你講啦，你認真啲諗一諗啊！你記唔記得當時呢邊嚟講嘅你個女嘅呢邊嚟講男朋友啊李陽啊？佢係咪通過嚟講呢個孫建國有接觸過嚟講呢個倉㗎？嚇！你認真諗一諗啊！有冇？佢有冇呢邊接觸過㗎？你講起呢樣嘢，我隱約好似記得係有一次咧，阿李陽話要睇嗰啲原料，佢話就係啊。當時我因為即係忙啊嘛，我就叫孫建國帶佢去嘅。我當時仲哎呀，我話佢就好似好熟一樣喎。我話孫建國啊嘛，佢話得啦，我知啦咁樣。我當時就覺得好似即係做咩佢同佢咁熟嘅？佢兩個人會咁熟嘅？當時我仲咁樣諗添，有咩問題啊？大家呢邊聽得明白吧？點解嚟講啊？你話你個女嘅男朋友李陽？當時嚟講係揾孫建國帶佢呢邊去睇呢個倉嘅嘢，而且你睇得出嚟講啊，覺得佢哋兩家咁熟。咁啊，大家呢邊嚟講啊，你話啦，第一次見面嘅啫喎，你呢一個嚟講嘅侄仔，應該嚟講啊，冇話呢邊提前認識嚟講啊，你個女嘅男朋友㗎嘛？咁點解會咁熟？肯定有原因啦，有古怪啦，係嘛？聽得出有問題㗎，大家呢邊將個有打起身啦。亦即係話啱先我呢邊嚟講嘅助理查到嘅嗰段嚟講嘅錄音錄像係真嘅。呢個孫建國真係俾人收買咗，係咪？嗱，你講啊，你講呢邊講啊，隊長喺度咧。阿隊長呢邊嚟講喺度啊嘛，你睇下呢邊嚟講啊，呢邊係你個隊長啊，馬上呢邊嚟講控制住呢個孫建國嘅，一定唔能夠俾佢走得甩啊！另外仲有一樣嘢，就係要問清楚佢究竟要將呢邊嚟講啲牛黃要搬去邊度，同埋嚟講係睇一睇佢有冇幫呢邊嚟講嘅你個即係嚟講啊嗰個叫山田一郎嘅人有冇話攞過咩配方資料？啊！呢樣嘢你交大聲嚟講，俾你呢個保密。好啊！阿趙隊長，你聽到冇？你聽到冇？好，我哋照做。係好，我而家咧即刻叫多幾個兄弟過去啊，一齊將佢撳住佢啊！好噶，快啲！哎呀，做咩又有電話啫？哎呀！阿亮哥，我女打電話嚟啦！OK， 你講啊，你先，快啲接，你開個免提先，開個免提俾我嚟講一啲。阿女，你而家喺邊度？阿女，另外助理，你馬上呢邊嚟講，睇下呢邊幫阿芳姐定一定我個位置啊，將定位攞出嚟個位置呢邊嚟講，亦都俾班差佬。阿女，你講啊！快啲！阿女，你講啊！你而家喺邊度啊？哎呀，佢又唔出聲喎！哎呀，整咗個女做咩打電話又唔出聲嘅啫，真係！哎呀，阿亮哥，我女有冇咩事啊？你講啊，你呢邊嚟講唔使急，我相信嚟講你個女邊應該嚟講冇事㗎，佢打得電話俾你嘅就係咪？依家佢係咪吸咗啊？如果吸咗呢邊嚟講，等佢再打過嚟就係啦，等佢再打多次過嚟就係啦。
係咪？唔使驚，唔使驚，嚟！大家呢邊我哋一齊呢邊將個加油打起身啊！亦都嚟講希望啊呢邊阿芳姐唔好急啊，唔好急。又嚟啦，又嚟啦，又嚟啦！等我呢邊。阿女，你喺邊度？阿女，你應阿媽啊！阿女，喂，媽。哎呀，你嚇死阿媽啦！你日日打電話你又唔，哎呀你又唔出聲，你而家喺邊度？哎呀，我話我喺度等啊，等人啊。你仲等咩？喺邊度等？你講啊！哎呀，係啊，我等，佢叫我等佢啊嘛，咁我等先吓，等我執一啲嘢先，我整嗰啲嘢，哎呀，真係急死我啦！你執乜嘢？啊？執乜嘢？咩？哎呀媽，哎呀，我呢度咧有啲，哎呀，即係啱先整親隻腳啊！哎呀，你等邊個啫？你同我講啊！你等邊個？係咪李陽？吓？如果係李陽咧？媽，你點解知道嘅？你點解知啊？係啊，你話同佢出去噶嘛？係啊，我唔擔心你係假嘅。我同你講啊，李陽個名啊，佢唔係佢嘅真名嚟噶。我同你講，佢同我哋唔係一路人嚟噶。佢係蘿蔔頭啊！佢真名叫山田一郎啊！係啊，我同你講啊，你唔好信佢啦。佢係嚟偷我哋屋企嘅配方噶，你知唔知？係啊，急死阿媽咯，真係。係啊。你講。阿芳姐，你先嚟講呢邊冷靜啲先啦。你唔使慌，依家你個女呢邊打到嘅唔怕嘅，係咪？唔係阿媽，你係咪搞錯啊？你唔係阿媽，你搞錯咗係咪呀？應該唔係嘅。嗱，我依家喺酒店啊嘛，咁佢叫我過嚟傾啲嘢嘅，不過我喺度等佢，不過咧佢就係好耐都未翻嚟咯。你話佢係咩？唔係吧？我覺得佢唔係咯，佢蘿蔔頭，冇可能噶。媽，你係咪搞錯咗？佢對我咁好，佢點會係？阿亮哥，你同佢講啦，我而家好急到我講唔出啦。哎呀，阿亮哥你，芳姐你冇事，你交俾我呢邊冇事啊。大家福袋呢邊去攞一攞先，你點都好嘅。依家嚟講啊，呢邊總算係聯繫到嚟講啊，小雨啊，芳姐呢邊係咪？啊呢邊嚟講啊，小雨係嘛？係咪小雨啊？啊？係啊，你有聽得到我呢邊講嘢嘛？有聽到嘛？聽到你係我聽阿媽講話你係亮哥係咪啊？嗱，我先自我介紹下先啦。我呢邊嚟講係抖音平台一個情感嘅直播間，係一個主播嚟嘅，大家都叫我呢邊係亮哥。你應該有聽過我呢邊個名啊？你阿媽呢邊亦都好經常有呢邊睇我直播，你亦都認識我，係咪？係，平時有睇過。喺呢一刻你聽我講，嚟。你講啊！我依家同我即刻馬上離開你所在嘅呢間房，快！聽到未？大家呢邊嚟講，將個快走打喺公屏上面。唔理嚟講乜嘢，3721號好，你需要咩解釋？我等下呢邊再同你講。你依家同我馬上離開呢間房，就去呢邊酒店大堂好，或者揾啲人多嘅地方都好，即刻馬上！聽到未？唔係亮，喂，但係亮哥啊，喂，你搞錯咗係咪呀？但係佢同我講過話，叫我喺度等佢翻嚟，有嘢同我傾嘅喎。有咩傾啊？亮哥，你傾乜嘢啊？傾乜嘢都好啦，走咗嚟講都可以傾嘅啫，唔一定嚟講喺間房入邊傾噶嘛。你冇辦法嚟講，今晚如果真係嗒你嘅，你係咪想俾佢嗒啊？吓？破鬧嘢真係你冇辦法，你哋兩家未結婚嘅就搞嘢，你問過你阿媽呢邊允許未啊？啊？使唔使咁急啊？幾廿年啦，忍都忍到嚟講咁耐，唔爭在呢一晚啦。真係你冇辦法嘅，真係你冇辦法。我平時都係講嘢嘅話你聽，我好直接噶，我唔理你點都好。你搞嘢都就係講下呢邊嚟講褪後啲啦。你再唔係同阿李陽講聲，你今晚嚟講嚟咗嘢啊，嚟咗 M 啊，你走啊，冇帶紙巾啊，咁咪走就係啦。聽到未啊？快啲走啦！聽到未？好，亮哥你講真噶？你冇辦法嚟講噶，我講假噶嘛。你再唔係入嚟我直播間望一望啊，成千幾人喺度睇住噶啦。你認識嘅呢個男朋友李陽，其實佢真名叫山田一郎。嗱，我講咁大聲，希望你聽清楚嚟啊！山田一郎啊，4個字噶，唔係我哋呢邊華人嚟噶，蘿蔔頭個名嚟噶。山田神嗰啲應該聽過啦，係嘛？山田一郎啊，佢呃你噶咋，唔好等啦。佢呢邊利用你噶咋，目的嚟講就係埋你阿媽個身，攞你公司嘅配方啊！聽到未啊？你梗係有危險啦，快啲走啦！聽到未啊？快啲走啦！我鬧嘢真係睇都要學啲得㗎，真係講真啊！快啲！
嚟，大家呢邊嚟講啊，將我呢邊正能量打起身啊，係都要嚟講要人發脾氣嘅，真係講真，你老鋪華發就嚟講先講啦，係咪咁講啊？你鋪華發嚟講啊，使唔使公行啊？就啦，揾晚再搞啦，快啲！我依家走，快啲走添啊！走得快好世界啊！走遲啲嚟講啊，攞命嘅話你聽。我知啦。哎呀，我就點會搞成咁嘅？真係我都唔知道嘅。喂，有開門聲喎！你呢邊嚟講有開門聲喎！喂，有鎖匙樓嘅喂，邊個啊？嚇？好事啊！你同邊個打緊電話啊？點解你好似慌失失咁樣嘅？發生咩事啊？冇，係我阿媽打嚟嘅。佢同我講咧，佢話我即係點講咧？佢問我有咩事，我話冇事，我話我同佢講我唔翻去食飯咁嘅啫。冇事。哦，係使唔使我同佢啊？我幫你解釋下。不如你俾個電話俾我，我同佢講啊。唔使啦。你用哥哥唔使啊。佢吸咗先吓，唔使啦。咁啊，咁我哋入去先啦吓，入去先啦，我傾得差唔多噶啦，陣間就可以走啦。喂，我哋報到差。好。我哋報到差，我而家揾機會走咯，喂。好。喂，冇聲嘅喂，搞乜嘢啊？點解方姐做咩？佢咩冇聲啊？收線啊？吓？冇啊！咩？佢俾人收咗線啫？你講啊！你唔好慌，冇事，萬大事有我哋喺度，已經報咗差佬噶啦，係咪咁講啊？啱先我同佢講咗噶啦，係咪啊？唔係啊，我女啊，你講啊！得呢邊嚟講唔使問啊，呢邊嚟講啊收咗線，我知道咩回事啊？呢搞嗰家人嚟講呢個假佬嚟講已經入到嚟啦，係咪咁講啊？小雨呢邊有危險噶。喂，嗰邊嚟講班差佬嗰邊嚟講有冇料到啊？佢哋到咗未啊？吓？已經將個酒店位置嚟講定位到發咗過去㗎啦嘛，係咪？已經趕到酒店啦嘛 ？OK 啊，你點都好，大家呢邊啊，大家呢邊我哋呢邊將加油打起身啊，芳姐你唔使急，家嚟講班差佬嗰邊嚟講有信，我哋都知道啊，呢邊嚟講見到班兄弟呢邊見到啊，帶埋班差佬嚟講去到酒店門口㗎啦，喺門口呢邊嚟講係啊，見到啊，係出嚟啊，截住佢，快啲截住佢，嚟班差佬呢邊截住佢，快啲！冇睇錯係嘛？係佢係嘛？認到佢啊！攞住張相認到佢啊！冇錯啊！呢邊嚟講係咪？嗱，我助你呢邊嚟講話，佢呢邊嚟講我呢班兄弟跟住班差佬過去嘅，佢啱好見到嚟講啊，嗰個李陽就係帶住嚟講你個女呢邊準備走㗎，聽到未啊？嗱，撳低咗㗎啦嘛？係咪撳低咗㗎？OK，撳低咗啊！撳低咗嘅，你放心撳低。嗱，發現到啲咩嘢啫？發現到啲咩嘢啊？咩話？即係喺個李陽嚟講個包入邊有發現到嚟講啊嗰啲迷魂藥啊，好撈嘢真係講真啊！喂，有冇俾我女啊？唔係，呢個你放心，呢邊方姐你放心，只係話嚟講班差佬喺佢呢邊個袋入邊搜到嚟講有啲迷魂藥，當時你阿小雨嚟講啊呢邊嚟講啊算係清醒㗎，不過嚟講個目的好簡單，呢邊嚟講大家應該明白啦。如果嚟講小雨呢邊嚟講唔就範嘅，佢嘅男朋友極有可能攞呢個迷魂藥呢邊嚟講俾佢食。監生呢邊嚟講整暈佢要帶走佢㗎，係咪啊？係啊，多謝你，阿亮哥多謝你。係啊，你點都好啊，芳姐你放心，家你小雨呢邊嚟講冇事㗎啦，你個女呢邊冇事㗎，佢安全㗎。啊 ，OK 啊，所以嚟講呢邊你唔使話呢邊乜嘢啊，放心，我交代過㗎，你呢邊放心㗎啦，你信我哋先得㗎，係咪咁講啊？嚟，福袋大家攞一攞，一齊呢邊飄個心俾一芳姐先，起碼嚟講我哋嘅行動呢邊係有收穫㗎，阿芳姐個女呢邊係安全啦，點啊？仲有乜嘢啊？哦，咁啊，嚟，我助理呢邊啊，嗱，亦都話我現場班兄弟咧，亦都嚟講啊，有呢邊嚟講啊，差佬呢邊反饋過嚟嘅信息啊，又話呢邊嚟講嘅嗱，喺山田一郎嚟講嘅行李入邊啊，亦都有發現嘅，就係嚟講芳姐你呢邊嚟講嘅工廠嘅呢個牛黃嘅一個工藝嘅流程，仲有一個配方嚟講部分嘅數據，包括有筆記同埋原料清單方面嘅嘢。唔係啊嘛，哎呀，弊咯，配方佢都攞到，佢點樣攞到㗎？阿亮哥，講你講唔使急啊，芳姐呢邊，因為呢邊嚟講現場亦都有班兄弟呢邊嚟講問緊話嘅，啊，佢有冇交代啊？係啊，有交代係嘛？嗱，我睇下先，呢邊嚟講佢發咗過嚟啊，
佢話呢邊嚟講現場，佢呢邊嚟講有交代咗啊，呢個嚟講嘅李陽，佢亦都呢邊有交代咗嚟講嘅，就係佢啊，去串埋嘅呢邊嚟講孫建國，係孫建國呢邊嚟講幫佢呢邊偷拍翻嚟嘅，偷拍到影到俾佢嘅，真係講真啦，嗱，大家呢邊啊，老實啦，緊唔緊張？就爭啲啦，就爭少少嘅咋。我哋呢邊嚟講嘅傳承落嚟嘅3代嘅嘢啊，一個嚟講嘅咁古老嘅一個牛郎嘅配方，就嚟講俾人哋啊流落。